香港中女做得好，香港中女之星。Yo，what's up？歡迎收睇第二集啊！中女先係第二集，我係傑仔，你嘅，我係 Sam，你係 Sam，跟住我哋今集嘉賓 Angus，Angus，thank you。喂，我哋上集咧其實即係我睇咗啦，我覺得幾過癮喎。我唔知啊，你覺得咧 Angus 未睇嘅，因為我哋而家拍第二集，我哋第一集今晚出。今晚出啦。今晚係啦，今晚10點 share 咧 subscribe 唔使講嘢 ，OK。你覺得咧？你覺得點啊？我覺得我覺得有啲緊張，有啲緊張嘅。我有啲緊，我緊張到第二集，二集都仲緊張緊。你睇我而家隻手，唔係二你睇隻手，一人睇佢有幾緊張，我哋可以睇下佢有幾緊張。見過下，僵晒嘅喂，咁我哋上集就即係輕輕賴過我哋個崛起啦，跟住我哋嗰個香港嘅古着嘅啲少少啲鋪頭啊咁樣嘅嘢啦。咁跟住我哋咧就即係其實唔等啦，其實因為我哋話呢個 podcast 最希望咧就係講啲話題嘅嘢。咁我哋今集嘅話題咧，我哋講啲 NBA 嘢嘅。係 NBA，大家都要嘅嘢。你打波咁啊？本身係嘛？打波嘅。我戒咗。揸波就打波啊！打波啦。波打波多啲嘅。啊！打波。喂，我想話 NBA 嘅嘢咧，你哋本身有冇儲啊？你即係儲幾多嘢啊？你哋 NBA 關於 NBA 嘅嘢，鞋啊、袋啊、帽啊、衫啊、波衫啊，你哋係最早儲啊！我儲我自己偶像咯。你偶像邊個？韋迪咯。我係嘅，你偶像。OK。儲晒咩 LE 啊，乜鬼邁阿密，即係有3種款齊晒嗰啲咯。即係你真係儲㗎。但係儲咩先 T 恤？波衫。我波衫。佢有咁多袋，你都儲晒嗰啲啊？唔係，最我 afford 得到嘅時候。我哋嗰波係咪都係公牛㗎？我唔知啦，好似冇得熱火啊！哦，熱火係喎，同埋占士同埋。你知最初未有先。奧尼爾嘅。哦。第一次冠軍呢個係同奧尼爾。哦，你咧？你儲啲咩？我儲。你有冇儲過話事啊？少少咯，一件半件咯，即係 AI 啊嗰啲咯。我中意 AI 啊、Kobe 啊嗰啲咯。你呢件都撚正喎，又係。OK。Iverson 嗰啲要留低㗎。哇，好型喎！你呢件都咩 size 啊？呢個係中碼，所以先中碼比較夠棘住咗添。中碼其實係即係其實中碼係平啲嘅，好似係喺個市場度買呢啲衫。但係中碼啱我啊嘛。係啊。即係我有件加大，我唔知你記唔記得？有件加大黑色，即係個 Rookie 嗰件。哦，好似係喎。係啊，你嗰時流晒口水嗰件，嗰件我完全着唔到。點解太大嘅？去到膝頭哥啊！哦，嗰啲 display 當海報，好似後面嗰啲嘢咁樣。嗰啲收起咗咯，係啊。但係我通常係咯，我中意 AI 啦。啊。我即係淨係講球員。嚇，唔中意講下儲啲嘢。如果你講下球員都可以講下你中意啲咩？儲嘅就我會 AI 啊 ，Kobe 嗰啲 Kobe 我又唔算好專登儲嘅，見到會儲咯。AI，但係其實我好少 NBA 嘢，幾件㗎咋，係就着咗喺身。我都幾件㗎咋，儲自己中意啦。哦，竟然啊嚇！我竟然啊嚇！我又可唔係因為可能係咪因為大家都係玩 T 恤，所以都淨係 T 恤就算數都我係袋嗰啲。我冇喎，我真係唔算多，好認真。我以前我就不嬲都冇。哦。因為我都幾睇價錢。NBA 啊 ，Jordan 算唔算 NBA 啊？Jordan 算咩 ？Jordan 算咩 ？N 到最 N 啦佢 NBA，屌你籃球之神。波鞋都算，波鞋都算。我諗啲 NBA 嘢咯，純粹係啊，但係當然我哋主打 T 恤啦，我哋一定係諗我哋講 T 恤會多少少，但係都唔係話即係冇成棟咁樣5-6件。通常因為自己儲，我儲得嘅通常都自己着得㗎嘛。咁儲唔到啲就係買嗰啲，分得好開。如果例如你依家呢件你係自己着嘅，錫唔錫住着㗎會？我又唔好錫住着。哦，係啊，我唔錫住㗎。因為我瞓醒都係呢一件。唔係你錫住就唔着。瞓醒都係呢一件。咁真係。唔係因為我自己覺得嚇，有一段時間我玩呢啲咧，覺得佢太貴，我唔捨得着。我而家都係。好撚我鳩我講，我嗰陣時即係唔知點解唔捨得着，就或者即係點講啊？即係着食嘢啊嗰啲咧，驚彈汁嗰啲啊，嗰啲戇鳩嘢啊。我食嘢好難搞，我都明，所以白色衫唔好啱。但係如果自己着咧就冇嘢嘅，我覺得佢彈有佢彈咯。咪睇你有幾中意嗰件嘢，我會買2件咯。我而家就係越足一件着咯。哇！但係你有時 finish 好難開兩刀㗎嘛，即係你好難開兩飛咁樣買。係㗎。咁但係見到就買咯。OK。真係好中意。有能力咯，有能力人士咯。我冇呢個觀念。係啊，有能力人士，我哋係冇能力人士咯。撞到先。要撞到先嘅，撞到呢件嘅話買，我會買咯。我撞到多次我都會買。咪咯。鏡頭我話俾你聽幾錢
OK，好。幾時？你兩個儲我啊，不如講我啊，我就我乜都儲嘅，即係我見到我就儲，我連嗰啲杯我都儲。即係例如一隻杯，跟住後尾我唔知應該咧唔知係咪呢件 T 恤嗰個年代嚟嘅，就係有一屆就係 AI 對 Kobe 嘅，跟住 AI 好似 crossover 射咗球2分定3分，跟住跨過條頭，嗰代嘅就係咧嗰隻咩啊？好似03我唔記得零幾啊，但係我補翻張相落嚟，嗰兩隻杯咁樣咯，就係76人對Lakers 嘅。即係個球隊啫。係啦，球隊嘅，即係但係佢 NBA 嘅成隻杯好撚型嘅都，我攞嚟擺遙控啊、插筆啊嗰啲咁樣嘅擺喺屋企。生活準備。跟住呢個啦，跟住啲帽啦，帽一定有啦。帽呢呢度頂位。我都一定啦，一定。喂，呢頂你㗎原來？呢頂我㗎。帽我都呢啲都有㗎帽，但係我就冇特別理球隊嘅。我見嗱通常咧綠底我就儲㗎啦。通常綠底我就儲㗎啦。通常我自己就因為綠底就 OGD。跟住仲有啲咩咧？哎呀 ，sorry， 仲有啲T 恤啊、crew neck 啊、波褲啊，波褲就好似 vintage 就冇好似，但係咧係嗰啲嗰啲叫咩？即係90年代可能係嗰個球隊嘅可能啲運動衫咁樣嗰啲啊，即係個褲唔係波褲嚟嘅。但係條褲咧就有啲公牛 logo，跟住咧就寫23 Jordan 咁樣嗰啲就唔係波褲，嗰啲我都會有嘅。咁你仲係 vintage 嘅都係嘅，都係舊嘅，但係就唔係即係嗰啲咩落場嗰啲啊，或者嗰啲波褲直頭唔係嗰啲短褲咁樣嗰啲咯。但係 NBA 嘅，跟住仲有啲咩咧？不過我都唔記得咗，可能都諗下又記得起㗎。以前我如果細個我記得有一件，但後尾都賣鬼咗，我啲人賣鬼晒。我以前有啲嗰啲叫咩啊 warm up jersey 啊，即係嗰啲 champion 嗰啲。我嗰件係啲 Reebok 再復刻以前舊啲嗰啲。NBA 嘅都係 NBA 嘅，佢係即係佢以前嗰啲叫咩 warm up jersey， 即係佢係上身短袖嘅。巴紐嘅。係啦，類似啦，巴紐中間劏開晒嗰啲，咁佢仲有啲褲嗰啲㗎嘛，褲嗰啲我就冇嘅，但係細個見到人哋嗰啲落場咧，嗰啲咧好撚魔神咁。但係你有冇買過先？細個呢啲巴紐褲？梗係冇啦，我冇買過竟然。你買呢條你打波一定冇喎。我啊嗰啲即係我好撚癲嘅呢個故事係，即係以前係啲球場咧係有啲直頭係石屎地球場。係。即係而家嗰啲就係瀝青地啦。而家石屎地嚟㗎嘛。我哥買條巴紐褲，但係就唔係 NBA 嘅，我記得係 Adidas 嚟嘅啫，就巴紐褲。都型。即係唔知琴日定前日買完，跟住咧今日咧就係即係出街㗎啦，即係屋企出街即係出去食飯玩禮拜六日嗰啲嘅。咁啊平時落去打波就咁短褲嘅啫嘛，佢係懶型，着條巴紐褲落去，一鳩俾人撞成條巴紐褲就炒，跟住全部爛緊晒。哦，即係佢巴紐褲落場着。係啦，佢懶型。嚇？唔係應該落場跟住不嚓咁樣，卜咁。唔係啊，佢懶型嘅就係，佢就懶型，好撚爆佢嗰個故事，佢整到條巴紐褲爛晒之後咧，跟住佢翻上嚟，即係話，屌你老母頭先留學咗幾多寸啊，冇低我，跟住話佢賠錢，佢話你除條褲嚟，因為賠俾你，即係嗰啲小朋友嗰啲細路咧。即係嗰陣時係中一嘅啫，應該我記得係中一嘅6年級升中一嘅，因為點解咁記得咧？後尾咧嗰個人咧打波嗰人咧，我係識嘅。即係有時我落去幫阿爺洗衫，經過啦，我就會入去玩幾球。咁啊成嗰個叫做嗰啲叫咩啊？即係樓下啲同朋友咁樣嗰啲打。嗰隻同我哥打波嘅時候整爛咗條褲嘅。後尾之後中一入學試嗰啲咧，嗰條人坐我哥後面，好撚緣分。即係我個 friend 撚咗啦，最後仲 friend 咗，跟住仲要同我哋講咩爭一個字嘅，係啊，即係我例如李嘉誠李家傑咁樣咯，好撚爆㗎，好撚爆嘅呢個 story，即係如果我巴紐貨即刻 record 到呢個回憶出嚟呢個。三兄弟唔係有單胎啊佢，單胎三兄弟。你同佢爭？喂嚟得太撚遠。喂，我想問我哋講翻 T 恤先，屌講得好撚遠。喂，我想問，如果呢啲 T 恤，你哋通常會儲啲咩款？或者其實你唔撚理嘅，見到靚就儲，見到舊嘢就儲，唔理咩 tag 就儲。你哋係有啲咩即係呢啲儲呢嘢癖好？儲樣啦，係啊，儲樣啦。即係嗰啲以前咩哇噏到我身邊有個牌子 Pro-Player 嗰啲係畫嗰啲咧嚇未見過喎？呢個係點樣㗎？未見過喎。嗰啲就大個名 Sean Cam 咁樣，跟住隔離就係畫畫。哦，畫樣哦嚇，原來嗰個係 Pro-Player。Player 嗰啲係啊，
定你講我知我知邊個，油畫咁樣㗎嘛。係。哦，我記得邊個，有見過。佢仲有啲嘅，應該仲有個係 Propare 啲咁叫咩？Salem，我都唔係。Salem 嗰個係啊，即係類似。我哋都準備嗰啲即係少少，即係攬下啲 NBA 嘢都係啦 share 下咯。Salem，我都唔肯定邊件係咪呢件？呢件都係 Propare。呢個黃蜂嗰件好似係。黃蜂呢件 Salem。哦，呢件。但係呢件就 team 嗰啲嘢，係啦，可以。呢件啦。呢件勁啊！其實呢一個我算唔算可以講話係系列咧？即係因為咧，其實我嗰陣時買過好幾件㗎呢啲衫，佢就例如公牛啦、紅黑色啦，即係紅底唔係黑底紅邊啦，即係都係呢啲 pattern 嘅，好大個公牛 logo，跟住住夾個 boost，跟住呢啲位，跟住東西岸咁樣嘅有分，你哋應該有見過呢一款啦。龍隊嘛？係啊，好啦，我覺得呢一隻幾撚型嘅，我覺得呢一隻。即係懶係，好貴啊！呢件炒到，而家好貴㗎呢啲，呢個我都唔記得我喺邊度買啦呢件衫，泰國未華士定係唔記得咗啦，我呢件衫我都買好耐啦我都，好正啊！唔知你哋有冇儲呢啲咧？依家好多嗰個叫係咪 Mitchell and Ness？Mitchell and Ness 就係復刻呢啲樣咯。哦，嗰個我知。你風褸又復刻。其實嗰牌子你哋覺得點啊？咁我覺得 OK 嘅，我覺得幾靚正，我覺得幾靚正嘅，我覺得冇問題，不過好撚貴啊，都係好撚貴，好撚貴啊！佢已經平過復刻之前嘅 retail 價㗎。好撚貴啊！我因為我馬公牛嗰3條波褲買曬，白底、紅底、黑底，你又成 set 千鳩幾蚊啊？一條千鳩幾蚊，一條千鳩幾蚊啊！佢係咪 Arca 嗰啲？我話唔係Arca咩呃撚咗，我話咩呃撚咗Arca 呃鳩咗，但係我想話佢個料真係正嘅，即係好撚足料，跟住嗰啲雙浸㗎嘛，着雙針啊？唔係雙浸㗎嘛？我雙針係兩針，係啊，係即係好足料嘅條褲係足料。佢應該跟翻以前嗰啲做法㗎嘛，盡量佢應該係聲稱係。佢如果連嗰啲波褲前面有埋字嗰啲咧，仲撚貴啊，成2-3千蚊條。跟住呢度有個拉鏈嗰啲直頭係 Justin Bieber 嗰啲 feel 咯，我覺得嗰啲。好 carry 你先搞得掂嗰啲。嗰啲唔使錢就 carry 到，要錢唔係會 carry 到。千幾蚊？好貴啊，唔係2-3千啊，我諗嗰個要。係啊，喂嗰個牌子都係其中一個。除咗呢個牌子有啲咩牌子係都即係有做啲 NBA 嘢嘅？你依家定以前？而家都唔出噶嘛，啱啱。而家係咪應該都係得翻 official 嗰啲啊？係啦，official 咯。NBA Store。但係而家嗰啲唔型嘅，我覺得好。佢唔係最中意搞咩 swingman 成嗰啲啊嘛。即係其實上落場版將佢 spec down 咗，即係譬如佢本身刺繡，跟住就係印咗。即係有分 grade 噶嘛，即係佢譬如啲波衫都有分 grade 噶嘛，即係係咪仲係咁叫㗎？我認知就唔記得 swingman 好似已經中間咯，最低應該係叫聲稱叫 replica， 但係個 replica 係咪咁叫啊？我記得，即係你話齋印嗰啲啊嘛。係啦，以前最粗嗰陣應該係叫 replica 嘅，但係 replica 個中文意思係有啲即係解係嘅，係啦，但係其實佢個 replica 嘅意思係模仿落場版嗰樣嘢啫，就唔係講緊係翻版咁。其實都係要個 vibe 啫，即係我着去睇波。係啦，我以前我淨係買嗰啲嘅啫，我睇價錢，因為我唔會買啲好 swingman 呢對於我嚟講，哇幾舊咯而家 swingman 都幾舊，唔係出好多噶嘛 Nike 仲有出。但係最主要係依家嘅 NBA 我冇接觸咁滯啊嘛。我話時話今日有條Bam 係攞咗83戳出嚟。邊個艾迪巴約嗰個嘛？我都有睇嗰個好似話即係數據戳出嚟。唔啱 feel。啲人屌鬼，啲人話即係你咁樣唔拉 Kobe 嗰下咯。底料射入咗40幾球。你冇睇？佢全部係咁博數據嚟嘅，聽講。你有冇睇佢啲隊友咧？係專登炒球罰球。係啊，好難。好肉酸㗎，好肉酸啊！即係不過你都勁。空曬個籃俾我攞都攞唔到。佢好似奧運㗎嘛？呢條有得奧運隊咁。佢好似其實幾勁嘅。勁嘅，但係個數據即係啲人話。但係勁嘅都勁我咯，搞咗壇咁嘅嘢，但係佢又肯搞壇咁嘅嘢，成天肯搞。好似對面隊都幫埋佢。咁撚啲球證球員咩足貼嗰啲係咯，都係我嘅人。哦 shit 原來咁樣啊！喂，都勁，都有83分都勁，即係我話我入40幾球罰球都難㗎。都難㗎。
背㗎嘛。係啊。明白。我哋冇得你嗰條住啦，唔好理依家嘅嘢，理翻以前。我哋冇得你嗰條住啊！喂，我哋除咗啱啱講話儲依啲啦，我哋不如睇下今日有啲咩嘢 show 下，一路 show 咗一路講。show 下係啊，但係咁諗唔到有啲咩嘢講喎，show 下講下。喂，呢件又係咩？有冇得講下呢件？冇啊！呢啲就92年。呢個係嗰個50啦，係啦。50啦。以前就好中意啊呢啲。我都好中意。係啊，同埋我中意佢嗰個質地，佢好撚50嗰啲好撚薄嘅呢隻球。同埋咧，你見到佢以前就係有嗰啲粗糙感，即係佢成件印咧，但係佢有啲係漏窿。點樣漏窿啊？即係佢唔係完美嘅咯，即係可能中間佢係前後咁樣刮啊嘛，即係刮得唔對位咁中間。係 screen print 你好難，有時一定有啲位你特別佢個網咁大啊嘛，即係佢係大過件 T 恤噶嘛個網。咁佢哋有啲位一定會有啲即係嗰啲 bleeding 出血位啊叫，係啊，即係譬如你啲架底啊，呢度一定有條線係爭啲咁樣，因為瘦起先印㗎嘛。哦，係啊，咁呢啲就係以前好興嘅 overprint 嘢咯。overprint 即係啊，即係成件印晒。即係佢連呢個位都係印啊，咁樣。成件其實都係印㗎。我從來都冇研究過，即係究竟佢係點樣印喎？咁譬如佢其實佢呢個佢個 graphic design 都有啲嘢㗎，即係你譬如上面係天空啦，下邊就 Chicago 個城市咁樣。咁其實你即係譬如依家，我相信依家啲衫你個成本啊造價貴咗之後，你相對地少啲咁樣印法嘅。因為你依家個真係印刷，以前其實唔係話一個成本低啊嘛，係以前佢哋係覺得係咁就做，即係以前都未分冇分成本。冇分嘅，佢哋咩環保嘅全部多餘啦。係試係靚啊，即係覺得啊整咗咪整咯，即係佢印多幾層絲網㗎嘛。但係呢啲係襟過而家嗰啲新 T 恤㗎，即係而家係啊，真係襟好多嘅呢啲 T 恤。呢件呢個 tag 應該係幾時啊？90年代。呢個寫到92年，同我差唔多年紀。同埋我哋會追咩 USA 咯。呢個係啊，我哋玩 USA 呢個係追翻非常好。喂，跟住咧，我哋仲有啲咩睇啊？喂，呢件都幾長，呢件都。呢個係咩 size？其實應該咁講，其實好似 NBA，即係其實佢 NBA 始終都係揾錢啦。咁其實佢有好多嘢噶嘛，有好撚型啊！呢啲風褸啊、衞衣啊，好撚型一應俱全。你始終你係賣俾 fans 噶嘛。咁呢個就係我哋可以轉頭懟埋啲 Nutmeg， 即係 Nutmeg 又係整好多呢啲 merch 嘅嘢啦。即係其實佢哋係當時依家 official 應該係咪 Nike 定嘅？咁呢幾年 Nike 都係啊，依家係 Nike 啦，但係其實佢哋嗰時係有批好多俾唔同公司做。係啊，執埋添啦，呢個做執咗。應該冇㗎啦。我執咗㗎啦，呢間嘢都執咗㗎啦。佢連呢個 tag 咧都好俾足料喎，連個 tag 都係啊。嗰個年代呢啲係正常㗎嘛，即係呢啲咁嘅 woven tag 係等於依家嘅 print tag 㗎嘛，可唔可以咁諗啊？可以啊。其實佢都係去到2000年先中意。呢隻舒服啊！呢一隻好似啲毛巾啊，定嗰啲 feel 啊，呢啲係啦。呢個舒服，呢啲都我呢個馬來西亞嘅。Nutmeg都出好多 T 恤㗎。我呢個都出好多 NBA T 恤，佢嗰時嘅係咪主打玩 NBA 嘢嘅呢個牌子應該？佢嗰時係淨係做 NBA，有冇做過其他 league 嗰啲？好似應該係淨係 NBA，我見親都係即係好似頭先嗰 S 嗰個，同埋呢啲。佢連咧呢啲位咧，即係以前嗰啲衫咧，做呢啲位咧都做得好撚，即係其實90年好啦，有味道嘅呢啲位有時着就係。你依家好少，即係少啲係咁咯。即係一嚟可能依家個時代有少少成本問題啊。係啦，成本啊，製衣業你唔會咁樣起，因為你 cut 多好多塊布㗎嘛。有人會咁做。即係咁樣幾隻。即係好似嗰個 Mitchell and Ness 嗰個，咁佢依家整翻呢啲衫，佢一定貴過以前。哦。係啊，所以唔知你有冇見過Starter 嗰啲風褸咧？係。NBA 嗰啲風褸。咁佢哋就係Logo 7嗰啲風褸。Mitchell and Ness 係攞嗰個原型，但係就唔係 cut 布嘅，成件就咁印出嚟。佢好多係冇晒。係啊，即係譬如佢呢啲嘅位係會印嘅咯。哦，我明。佢咪嗰啲叫熱升雲啊嗰類。係啊，嗰啲印成本問題啊。嗰啲好唔好賣啊？好冇賣啊！係啊。即係你話我哋如果好唔好賣啊嗰啲？好睇唔好食咯，未去到好好賣嘅。但係就即係中意嘅人，譬如嗰陣時真係中意嗰對嘅，一見到就買㗎啦。哦，咁樣又會係。係啊。哦，咦咁我覺得成本貴又冇所謂。因為其實嗰啲衫以前係好貴㗎 retail 價，
即係可能真係200幾300蚊美金一件㗎。係啊，咁但係而家買翻即係我細個買唔到，追翻。200幾300蚊美金拍出嚟，都1800-900蚊喎，起碼㗎啦。係咯，起碼1800-900蚊喎。住我個年代喎，住我個年代咯，係咯。所以嗰啲人就係而家見到買到，跟住就追翻。喂，仲有咩菜？仲有啲咩睇下？我哋睇下仲有啲公牛啊，呢件喂，你介紹下呢件公牛啊，喂，呢件公牛 Long Gone 啦，呢個牌子，佢呢個款就係佢哋好識力除嘅款。呢件係 Deadstock 嚟嘅，係啊，中袖款啦，見到好多齊晒佢哋以前嗰啲歷史嘢啊，跟住前後邊啦。我最中意咧就係即係佢以前嗰啲衫啦，定係個即係文化問題啦，即係可能好多人睇波啊，即係冇咁多人嚟玩咧。佢唔同牌子都會喺嗰個年代出一啲功能嘅，即係呢個牌子出30樣嘢，嗰個牌子又出30樣嘢，冇有好多有冇乜差到咧。咁變咗好撚多元化嗰陣時，嗰啲衫好靚可以做到。可能呢個牌子係咪專做呢啲衫嘅咧？係啊，呢款呢啲懶係嗰啲咩波衫咧，嗰啲叫做棒球波衫。即係咁長袖嗰啲，係啊，懶係嗰隻，但係呢件都好有型。不過 Long Gone 咧就唔同 Nutmeg 嘅 ，Long Gone 係會做埋其他運動，即係佢哋可能足球有做，欖球有做咁啊，欖球做得好多，係啊，就係呢個好精力長嘅。呢個好有型喎，呢件都係啊，又係咁樣 full print，做 Deadstock，係啊，呢件都唔捨得賣其實，唔捨得洗啊有時，你會唔會洗啲 Deadstock 衫？非必要唔會洗。我呢個有個好經驗喎，呢個又係。有啲咩經驗咧？即係有件 T 恤又係啲勁 T 恤啦，跟住買翻嚟 Deadstock 嚟嘅，跟住我擺緊咗喺度，喺度諗緊炒好定着好。最後係點選擇？最後梗係着啦，最後因為我諗中意我都係會着嘅，跟住咧我着嗰件 T 恤之後一攞翻嚟一開袋嗰下咧，直頭係嗰件 T 恤黐住咗嗰啲嘢要。啲膠。係啊，即係黐即係新到咁樣，跟住後尾一掉落去洗啦。一洗完之後，成個 label 個 tag 啲字冇撚晒。哦，啲 paper tag。嗰啲舊係啊，嗰啲好舊嗰啲。咁嗰啲就。跟住之後，但係我好似賣撚咗啦，件 T 恤最後都賣撚咗啦最後。但係嗰個即係 Deadstock 洗我有試過有一樣咁嘅 feel 咯。我少 Deadstock 嘅衫啊，好少買到呢啲嘅面踢，買到嗰啲都唔勁嘅。係啦，買到嗰啲都唔勁嘅，我又。我遇不可求啊 Deadstock。咁其實如果 Deadstock 應該即係啲衫應該點處理好咧？你哋覺得？我會覺得黑色我會洗嘅。嚇，黑色你要洗咯。嚇，點解黑色要洗？白色唔使咁。白色可以諗下使唔使咯，因為黑色我哋玩開 T 咧，有時候你有冇聽過 dry rot 啊？未聽過。即係譬如件衫係黑色嘅話，你其實 T 恤都會氧化，你唔洗佢就會氧化。即係碎。係啊，真係會碎。或者好易扯爛，會 dry rot，即係佢 rot 咗之後，佢啲其實講嗰啲 cotton 嗰啲彈性，嗰啲，佢其實一條罌嚟㗎嘛。即係一條罌線嗰啲，係絲線嗰啲咁你氧化咗咪即係佢你越嚟越幼咁樣㗎嘛。所以有時你可能點解有時啲格底位嗰啲 hem 位最易爆就係佢去到某個位已經你有汗啊，有好多嘢啊，咁你慢慢已經令到佢嗰度啲質地變弱咗，即係個結構啦，簡單嚟講好似。所以黑色就會洗。黑色最好洗咯，我自己。喂，但黑色都會氧化㗎。都會。黑色洗完。黑色都會氧化，其實。我都會養。唔係，得啱啱諗我自己睇下，咁真係黑色都會養。可唔可以？我想要啤酒。可以。多謝你。咁黑色會洗啦，咁白色就唔使啦，其他色都唔使啦。Deadstock 可以諗下。點處理咧？咁如果係？其實我好似簡單啲，我着完咪洗咯。照着㗎啦，其實係咪？我好似我着完咪洗咯。都會照着。我又唔係我又睇下係咩用途咯。如果你會賣嘅，好似就。放咗就唔會啦。盡量好似 keep 翻佢嗰個位先咯，即係你盡量 keep 住佢，即係譬如你賣咁樣，咁你要 keep 佢係 Deadstock，咁你洗咗就好似唔係 Deadstock 啊嘛。洗咗就唔係啦。係啦，咁嗰下好巧妙咯，係啊。咁所以就盡量係 keep，我盡量 keep 佢嗰個狀態咯。但係如果我自己嘅話，咁梗係着完就洗啦，污糟咪洗啦。或者譬如我有件 Deadstock 喺度，我都會照着佢嘅。即係如果佢唔係好污糟，我唔着咯。都係新衫嚟㗎嘛，舊啲嘅新衫。如果我即係突然間依家咁樣諗啊，買一啲 Deadstock 嘅衫再要處理啦，其實可能就咁浸一浸佢就算。即係我諗，
即係我覺得可能就因為而家呢一刻我咁樣諗咯，即係之前從來冇咁樣特別諗過咁樣處理嘅，因為咧即係反而咧我平時我即係嚟着嗰啲衫咧，即係運動嗰啲衫啊，或者呢啲 vintage T-shirt 都好啦，我全部會擺洗衣袋洗嘅。呢個就梗㗎啦，呢個就一定係因為佢嗰個機係撚緊磨撚到驚啊！反轉埋洗。我極強。反唔反我就反就好錫嗰啲我先會擺落。反就睇下啱啱一翻嚟除我驚力啲咯，嗰下就係啊，係即係嗰下咯。反我就冇特別諗嘅，但係我就會掉洗衣袋去洗咁樣咯。但係如果你係 desk store，可能一開波我浸一浸咯，同埋我唔會成日洗一啲 T 恤。係啊，我唔係成日。通常咁樣着，唔係成日着，唔係有時就會打底嘅。係啦，有時就會打底，有時就會。你如果夏天嗰啲，唔係應該有問下你夏天你反而會唔會打底咧？夏天唔打底，其實反而夏天先打底。點解啊？因為咧，其實夏天即係我自己嘅習慣嚟嘅啫。夏天一定係出得汗特別勁添啦。我自己嗰個我認為嘅啫，我認為覺得就係咧夏天你出撚到咁撚多汗，跟住嗰啲 T 恤已經越嚟越舊，跟住然後你咁樣搭住落去，跟住即係你有冷氣嘅地方就舒服啦。即係你喺條街度行企送兩單 guitar 爆撚晒汗，咁你嗰件衫咧就會開始圓咁味啦。即係咁你咪用即係個衫都有個壽命㗎嘛，咁可能咁樣就會加快咗佢個壽命。但係如果我平時就會着嗰啲即係嗰啲背心嗰啲底衫咧，咁墊一墊個背脊，同埋咧佢真係出晒淋啲汗好勁嘅時候咧，都係嗰件衫夾一夾，你最多低啲夾一低位啊，咁件衫就冇咁傷咯。我就會有呢一個，同埋冇咁熱㗎。即係你以為好似着兩件衫好撚熱啦，但係其實唔係嘅，因為嗰件背心已經幫佢隔咗嗰個皮膚同嗰件 T 恤本身個下，所以你可以試下。幾正嘅呢個，可以保養下啲 T 恤，我就有呢一個 tips 我自己就。但係我又因為有啲 T 恤咧，我都唔介意佢個爛嗰個狀態。我有啲我都中意佢溶爛嘅，即係穿晒窿嗰啲。先唔係攞嗰件 Kobe 出嚟先，嗰件 Kobe。你嗰件 Kobe，攞呢件 Kobe 睇睇，呢件都爛撚到，呢件都爛撚到好撚爛嘅呢件其實都。正啊！呢件就唔記得咗邊度買咯我都，但係就你見呢啲爛撚晒，好撚型啊！呢啲。我最中意呢啲咧，披晒喉呢啲咧。仲有咩通風？而家啲大牌子都係追呢啲啫嘛。我想話咧，即係咧有啲鋪頭咧專見到呢啲咧係專越平嘅。係啊，即係你講 vintage 嗰啲，以前咧嗰間咧尖沙咀嘅，唔知你有冇見過？我哋嗰日拍完第一集之後咧，我睇翻有間嘢叫做 One Zero， Win Zero 定係？佢哋依家即係佢哋改名佢哋應該係咩 Point Nine 啊？佢哋個 Instagram。即係阿寶好似個老闆叫嗱，佢賣好多 Grail 嘢㗎嘛，我唔記得咗我賣好多 band 啊，即係嗰啲山家勁啊，好多乜都有，係好勁啊！佢哋以前喺尖沙咀賣好多即係 Grail 嘢，但係應該都佢哋應該冇鋪頭㗎啦。而家冇咗，因為佢嗰陣時尖沙咀之後，跟住後尾佢話做上網嘅，跟住做埋之後就唔做，同埋咧佢入好多依啲 Jordan 呢啲前後 print 咧，佢會攞呢個呢件係啊呢個。即係呢啲前後 print 呢啲 Jordan 咧，嗰啲 hip hop 啊、Red T 啊嗰啲總之呢啲咧 NBA 啦，佢話賣幾多數幾多嘅咩？咁犀利！好撚癲！我上去鋪頭之後，我印象上去鋪頭咧，真係好好睇啲 T 恤，真係唔係講笑。靚㗎。雖然講真，即係阿寶話叫，好似係阿寶。我冇去過鋪頭，但係我知佢，因為做幾耐啊？佢有第二個 account 嘅，但係唔係叫 One Zero？我有 follow。綠色有個胡鬚咁嘅，好似嗰陣時佢又賣咧，唔知個 logo。肯定好似乜 Point Nine 咁，我轉頭 search 嗰頂 Window 98嗰頂冇印象。有先，啱見到。喂，係咯，嗰個阿寶，即係咧，我喺佢度買咧，就講翻啱啱話買呢啲爛嗰個嘢啦，翻嗰位。因為咧嗰陣時佢就係好多呢啲前後 print 嘅 T 恤。佢有件係 Bob Marley 嘅前後 print 嘅，但係咧隻就爛咗嘅。佢整咗做背心嘅，好撚型嗰件嘢，唔知佢250咁啊！我即刻跟撚咗啊！都唔撚客氣，好多年前啊！如果佢開鋪2-3年前、3-4年前啦，我諗起碼係啊，2-3年前、3-4年前咁上下啦。啱啱就係嗰啲爛嘅 T 恤，有啲即係呢個係都係佢講價嘅其中一個 tips 咯，因為我覺得有個窿嘅喂咁。喂，以前真係有咁啊！以前我老味話事咧，即係以前即係我喺嗰度做啦，仲係有啲客咧係即係知道佢係佢啲嘢咧，如果有爛啊、有積啊、有啲少少 defect 咁樣咧，佢就會好平㗎嘛。即係明明嗰件衫可能係490蚊出衫咁樣，佢穿咗窿架底，或者呢度爆兩攞佢講價啲客，
OK。係啊，即係啲客自己同佢講。會嘅會。唔係，佢喺度咯。有時阿 John 佢叫 John Respect 啦，阿 John 行咗啦，RIP。阿 John 咧就有時喺度，有時就唔喺度嘅。咁啲人有時報到佢喺度，咪會咁樣問佢。佢話件衫爛咗，佢平少少。跟住佢話爛咗，你咪買第二件。爛咗你咪買第二件。佢話你咁中意呢件，爛咗你都要買喎，咁仲平咩啫咁樣？佢啱喎。唔係真係嘅，但係佢最後都係平咗少少俾佢嘅。但係有時有啲咧係好平嘅，有時我唔知佢，即係我好細個嗰時，我得18歲、19歲啦，唔知佢咪睇心情㗎咋。有時有啲佢好平，有時有啲死都唔平，會係咁樣嘅。但係爛呢一啲咧，即係嗜好嚟講咧，即係我係中意嘅。即係我覺得越爛越有呢啲味道，同埋有時去買呢啲衫嘅時候咧，喂，你上次話咩北角嗰啲鋪頭入到去，喂，如果真有件 T 恤好撚勁嘅，佢爛撚咗嘅，寫住200蚊，你唔撚講價？我最爛嘅一嚿啦，係啊，咁啊，即係呢個係少少，我諗我唔知啊，我玩 T 恤我會有呢一啲傾向咯，即係同人講價，或者佢爛我中意啊咁樣咯。你哋有冇試過啲買嘢爛嘅時候講價咧？走去俾人講啊多。我都係俾人講多，我唔想講價。我咁樣㗎？唔係，我會講，但係我覺得包埋，因為我講咗會唔係幾好意思啊，有時即係我自己啫，唔係都會講嘅。唔會好過癮，我覺得好過癮喎，係啊，好過癮咯。會講價嘅，但係唔會好，即係唔會話好離譜嗰隻咯。啊，即係合理地講價咯。我冇上嚟同你哋講過價㗎，話時話冇啊。咁樣先。咪就係屌你老味，原來一早已經 label 咗。我唔記得。我嗰個沙華仔，屌你老味，上又講呢講樣。咁乸細個都唔好講。總之就係咁樣咯。呢個唔知你哋中唔中意啲爛嗰啲 T-shirt 啦？我呢啲其實 championship， 即係呢啲咧。我今日呢幾日睇啲 YouTube 片咧，其實佢哋嗰啲冠軍咧，每一年得一個嘅啫嘛。咁佢哋就會每年都整呢啲衫咁樣去做。佢哋每年嘅 graphic 都會有少少唔同。嚇點樣㗎？唔知講嚟聽，有冇得講嚟聽下？即係譬如明喎。譬如頭先嗱，你呢件都係2000年嘅冠軍 graphic 啊，你公牛嗰件都係㗎嘛，91個年可以拎出嚟嗰一對。咁佢哋其實每年都係自己呢件係啦，呢兩件都得，呢件都得。咁係呢件因為點啊？咁佢通常咧，我今日睇啲人講咧，佢通常都會有好多元素。咁咧，譬如嗰個人今日喺度講啦，就會你譬如首先一定有個冠軍杯喺度咁樣啦，你 back to back 咁，呢個唔係 back to back，呢個第一個。呢個唔係 back to back，back to back 另外嗰個。咁但係點解其實佢就會提出啲疑問啊？即係佢自己佢今日喺度講嗰啲，即係個 YouTube 片佢喺度講啦。佢就自己譬如話我自己佢，因為佢由60年代定70年代嗰啲開始咧，逐年喺度講啊。我睇到瞓着咗啊！講點解咁樣講2年？差唔多講咗20幾30分鐘，所以教2倍速聽都瞓着咗。跟住佢譬如話呢件咁樣，佢話2個芝加哥 Bulls 咁樣，我唔中意咁樣。佢純粹條片冇乜人睇嘅，但係係咯，我睇咗。係啊，點解條片冇人睇？跟住佢話好多佢譬如呢件咧，佢就會 rate 到好差，好多芝加哥 Bulls 咁，佢唔中意咁樣，即係多得滯。佢覺得多得滯啫。咁我覺得見仁見智嘅，即係我係啦。咁佢譬如呢個，跟住佢譬如去到有啲球員咁樣咧，即係寫實啲球員咧，咁通常係2000年之後嗰啲會多少少。呢一個直頭係佢當年最正選嗰5條友啦 ，Kobe， 跟住 Fox， 跟住呢個 Robert Horry 啊，係咯 Horry， 跟住 O'Neal， 跟住呢個費沙，係咯最撚拎嗰5個嚟㗎啦，呢隊直頭係當時。好撚型啊！喂，開你嗰件啱啱嗰件 Kobe 有頭髮先，嗰個又可以睇睇嗰件有好撚型嘅，好撚型。呢個應該佢係咪 All Star 定咩抌樽嗰個？好撚型啊！喂，依對鞋咧係嗰對。第一對咯，係。應該依個就可能係啱啱出道冇幾耐添喎，分裝。應該係。係咯。90尾嗰時係。好撚型啊！我呢個又係咩嚟㗎 ？Dead Story 嚟㗎喎。呢件 Dead Story。同埋咧，我想話呢個 Lee 嘅牌子咧，唔知即係你哋一定有見過啦。呢個 Lee 嘅牌子係出好撚多呢啲衫㗎喎。Lee Sport 好多啊。多㗎。但係 Lee Sport 係咩嚟㗎？其實係 Lee 即係牛仔個 Lee 個牌子嚟㗎，定係唔撚關事？我都唔係好肯定。但係我相信個方又係喎。我相信係，但係佢哋啲衞衣啲料幾好料㗎喎。係啊。哦係咩？係 T 恤都好㗎，唔係好歪㗎。我少啲着，因為呢件我都冇着過。你件 AI 係咪 Lee 㗎個牌？唔係呢個係我Pro Delta 可以睇下。睇幾自然性。第一集先講話睇人哋個踢。係。即係呢個。下集我哋可能咁樣嚟睇聽下嘅。咁樣啊，係咯。呢件我都非常喜歡啊！即係你講啊 Kobe 嘅，我細個唔算好中意 Kobe。強姦白賴人啊嘛。我細個覺得佢冇乜 feel 喎，即係我細個
即係同埋細個嗰時唔識咧，通常個個中意我就唔中意，好鬼死反智。哦，你咁樣㗎，原來係，即係唔知個個清楚咗你多啲啦，我係咪個個中意我又冇咁中意，即係相反調。又唔係嘅，但係嗰時唔了解，我啱啱因為我應該接觸籃球算2000年，總之我話我中意活塞㗎嘛，我啱啱打波嗰年就係活塞攞冠軍嗰時，所以我活塞咪係咪咩 Hamilton 嗰個啊？係啊，Big Ben 啊，係啦，我細個就覺得佢哋哇好撚勁抽啊，但係睇佢啲波咧悶喺度撲街。係啊，我冇睇啦，我都。佢哋係搞到好似佢哋搞到啲波唔好睇㗎嘛，因為佢啲防守太勁啊嘛。哦，係咁樣㗎，呢啲都唔。佢哋取到人哋啲揮係，佢哋取到人哋啲得分係，可能嗰時應該場分係90零分，依家係咪動不動都80幾分？係103分100咯，嗱。係好似100都唔止㗎啦，我見今日嗰場都140幾啊嘛，今日嗰場。140幾都好少見啊，其實。但係依家係常見㗎嘛。82啦，如果我諗經常可以。依家我84都好少。因為我係都常見嘅，不過係 common 咯。因為我見依家我上網啲人講話，依家嘅40分係等於以前嘅20分啊嘛，有啲人咁講啊。唔知啱唔啱啊？規又易咗啦，係啦。咁我記得以前我係點解我中意 AI 就係因為我就係嗰時睇 playoff 啊。咁我睇活塞嘛，又係咁樣即係準備瞓着嗰時，跟住點解呢個 AI 咁撚勁嘅咁樣，好撚好抽又洗甩咁樣，跟住就開始中意 AI 啦咁樣。Q 啦 crossover 係都勁。Q 啦係啊 ，Q 啦 crossover。我 ban 埋啫嘛 ，Q 啦 crossover。即係唔俾用㗎，喺個球場度。係啊，佢就係因為佢搞到唔俾用。哦，咁樣，我呢啲都未聽過喎，呢啲都。呢啲未聽過。我嗰陣時係睇嗰啲咩 NBA 地帶啊。NBA 地帶。嗰啲嘅咋，冇嗰啲波睇㗎。係啊，我冇呢啲個細個。有時會有。因為我大個先玩呢啲嘢咧，所以我大個一睇翻呢啲咧嘅時候咧，就會覺得，哇Jordan 啊，洛文啊，跟住嗰啲叫咩啊？即係舊嗰啲仲有啲咩？Magic Johnson 啊，即係嗰個 Magic Johnson 啊，即係但我冇睇過佢打波㗎，冇撚睇過㗎 ，YouTube 睇少少就有，即係佢啲傳波嗰啲係好撚癲㗎嘛，係啊，好撚癲㗎嘛，所以我係冇睇過㗎，係啊，冇乜睇過，但係就即係近呢幾年梗有啦 ，Curry 依家呢啲梗係有睇啦，但係以前係冇睇嘅，但係就知道有呢啲人嘅不嬲都。揸巴啊，李小龍同佢打嗰啲啊，即係會有聽，因為我表哥係好中意 Jordan 嘅細個直頭佢太空入樽嗰套 Space Jam 嗰套咧，好撚多玩具咁啊，玩具反城嗰時都係買咯。佢買撚咗個玩具翻嚟，跟住將個 Jordan 咧 custom 咗佢油佢紅色，跟住自己寫23號 Bruce，跟住剪啲 NBA 卡嗰個細 logo NBA 面喺度，好撚癲，好撚正喎！好撚癲嗰個好撚癲。咁嗰個嘢喺邊啊？冇咗啦，嗰個其實嗰個真係，因為我搬屋跟住我掉撚咗嗰個之後啦，我舊嗰個好撚經典嗰個，因為冇咗個波啊。嗰陣時咧，我表哥咧即又冇錢買玩具嘛細個，我表哥買完跟住整咗，跟住一路擺喺個電腦上面。咁咧每次喺屋企咧就揾到哇，揸住個波咁樣嘅，可以隻手喐得嘅。跟住後尾之後有一次佢無啦啦話送俾你啦咁，跟住我係好撚癲，即係好撚中意，但係點知搬完屋，跟住後尾應該大個咗咧。話諗住溝女啊嗰啲咧，即係呢啲全部唔再中意呢啲嘢啦。佢搬屋嘅時候發現冇咗個波，咁我成個搬之後就掉啦。係啊，好撚癲啊！嗰個表哥係 share 我表哥要呢個。你應該要學你表哥揾翻個波俾佢，攣一個出嚟都要啦。冇啦，冇計啦嗰個。不過呢啲有呢啲遺憾好啲嘅有時，係啊呢啲嘅有呢啲遺。所以嗰個籃球嗰啲我少睇嘅，但係中意儲呢啲咧我就。好撚中意，我唔知中意啲乜嘅，講真係唔知中意啲乜。咁咪幾靚嘅，純粹個文化定係唔知點啊？同埋咧呢件咧係喺美國買㗎嗰時，喺 LA 買㗎。嗰間嘢咧，成間嘢都係賣 NBA 嘅，但係我已經真係唔記得咗係咩啦。成呢啲咯，你睇呢啲聽，我唔識啊呢啲都。成間嘢係成間嘅，總之即係例如呢度咁大啦，滿撚晒嘅，即係呢啲 display 冇 display 嘅，全部都係掛裝嚟㗎，爆撚晒，成間嘢都係。NBA 非常靚 ，Gradient Print 正。Johnson 我諗冇。呢件咧，呢件係 Desktop 嚟㗎，買翻嚟嘅時候，我記得係 Desktop 嚟㗎，呢件買翻嚟。呢件嗰時我都未出世，個年份。呢件單線咯，呢啲又係可能嗰個年代。Gradient Print 咯。係咯，80年代、90年代頭、80年代尾嗰啲。
以前興 gradient print 多啲嘅，但係依家會少啲。gradient print 即係漸變啊，係啦，漸變嘅即係講緊就係、即係你私印，譬如你個 MVP 嗰個字咁樣啦，佢由黃色飛去橙色咁樣啊嘛。咁其實佢應該係兩個網嘅呢度，但係佢呢個唔係 exactly gradient print 啦，咁睇真啲。唔係 exactly。其實而家印呢啲 T 恤難唔難嘅咧？你哋知唔知呢啲嘢？對 T 恤就要問佢啦。我都唔係好叻㗎咋。係咩？點解問佢？佢識你印過？我印過下咯，係啊，中意。但印呢啲咁樣即係漸變色啊，即係你啱啱講嗰啲喎，或者美國印衫係印得幾叻，周街啲人都印得好叻。唔係依家大陸印嘢都好叻嘅，但係即係譬如呢啲或者印呢啲呢件難印啲，overprint難印啲，但係對位問題。對位一定係容易㗎啦。你對位簡單嚟講，你譬如見依家啲 brand 啊，好多 brand 就一個 logo 一定係最易印嘅，一隻色啫嘛。咁但係你呢度其實講緊玩下手都1、2、3，起碼3隻色咯。3隻色咁你做佢對位，知唔知啊？4隻係啦，計埋紫色4隻，因為紫色啦、黃色啦、橙色啦，仲有黑色啦。咁通常係由淺至深咁印，即係一定係由最淺色跟住慢慢加上去，你就好少調翻轉。咁你其實有好多機器輔助嘅，但係即係譬如如果齋講個 printer，譬如佢呢度你見到佢好多係實色噶嘛，咁你見唔見到佢最尾黑色呢啲咧？佢通常都係呢啲叫 half tone printing 咯，half tone 即係半個係啊網點咁樣啦，網點咁樣，即係佢係一個最低成本去模擬相片嘅方法啦。係啦，即係你見佢其實好真噶嘛，你見佢個樣你唔係。我依家其實呢個角度睇下佢咧，佢好似打緊排球咁，我覺得都係嘛？睇得下，佢又打緊係咯，都渣佢打緊排球咁，睇下有冇。佢可能打排球都好勁。呢條友咧又係咧好癲，我有愛知而家都未釘喎。佢咁樣有愛知裝信啊嘛，係啊，佢未撚釘嘅係。愛知裝信，愛知裝信呢個。以前細個睇電視一定會講下咩 Magic Johnson 又話咩，我知到時到下會無啦。會有廣告啊嘛。廣告係咩？我冇睇過，廣告係咩？唔知喎呢個。防愛知喎。我未睇過喎。中咗所以就講防。係啊，佢咪真係。咦？喂，講開你呢個先，未睇過喎呢個。應該有睇過呢個。我知講過。但佢勁嘅。佢好撚勁啊！我睇過，即係都睇過嗰啲叫咩啊 highlight 定咁樣嘢，佢嗰啲 low pass 啊嗰啲真係 match 到。佢幾多啊？6尺9、6尺8定唔知？總之佢好撚高打方格㗎嘛。我淨係覺得佢射波好核突啫。嗰個年代好似成個全都冇笑㗎。Larry Bird 嗰啲屌你老味。但係 Larry Bird 上波好撚沉重㗎。Larry Bird 係好撚，同埋佢哋嗰年代啲褲好撚短。係啊，好撚西褲㗎嘛。好撚癲啊！係啊，隨時屌你老味見到條章，隨時見到條章，因為講笑，企一跳嗰下。其實 OK 嘅。唔得。其實唔 OK。好撚短喎嗰時，你唔覺嗰啲真係好似我睇我冇乜所謂。好上 P 堂咁樣，我真係個 feel 以前。得。你睇翻，你試睇翻，你我純粹我覺得係張伯倫嗰啲。佢哋嗰啲係包到真係打牌。黑白啊！唔係，我覺得佢哋贏喺另一個位咯，係嗰個年代嘅事咯。嗰個年代嘅技術係勁嘅，佢哋點講咧？我覺得即係譬如你話啱啱好嘅，即係我明你講咩，即係你好似太窄太嘅，依家睇啱啱好咯。但係佢哋嗰時睇可能好撚型，我唔知。嗰陣時可能個年代係咁啫，其實我覺得嗰啲應該係70年代咯，我諗。佢哋應該80咯，80頭咯，80。佢哋係80成個年代係 Lakers Celtics 玩㗎嘛，好似係。我唔知呢個都，係啊，原來咁樣㗎。佢哋嗰時係 Larry Bird 大戰 Magic Johnson 啊嘛，我都係後尾睇翻先知。屌，咁樣講嗰陣時，喺 Crystal 成日買緊嗰件係一邊夢幻隊嚟嘅，一邊 Larry Bird 一邊 Magic Johnson 買緊嗰件。夢幻隊？夢幻隊㗎，好平㗎，唔知賣幾百蚊咁樣。我都唔知原來係嗰陣時。不過 NBA 都一啲，佢哋以前係應該係教訓 Jordan 都係嚟㗎嘛。哦，係咩？應該 Jordan 9係啊 ，Jordan 係 Rookie 嗰時應該唔夠佢哋抽㗎。Jordan 自己練。Jordan 係後尾係唔知個教練啊，換緊呢個教練，跟住之後先至嚟料嘅，唔知唔記得咗。我都唔係好肯定，但係應該由 Pippen 開始㗎嘛，應該係打大學最後嗰年就開始勁嘅。係啊，呢個係都幾啦。係啊，大學就開始勁㗎啦。佢哋應該係出咗嚟第2年就已經係清撚咗霸㗎啦。佢嗰時應該係 keep 住俾佢哋教訓，咁同埋 Pistons 啫嘛，係啊，同埋以前嘅 Pistons 即係第一代 Bad Boys 啊嘛。我話呢個我都唔知呢個，你有睇下嗰陣時已經。我嗰時我啱啱出世嘅咋，其實我冇睇㗎，後尾睇翻嘅。我因為呢啲嘢我先研究翻啫嘛。
哦。佢開波入 NBA 係唔夠大隻，哦係俾人撞散晒。你見後尾應該 last free pick 好撚出大隻。係啊，咪就練勁大隻，可以就係同到塞打。係啊，佢嗰時係俾人黑翻到癲㗎嘛。哦。因為以前個 NBA 好似係 body contact 比較勁少少。邊同而家？依家我唔知啦。咪而家跳起掂你都唔得㗎。因為我都有同打過波啊嘛。我咪同你講，好撚快佢打，佢都好撚快咁要打。佢撞好撞得。係啊，我唔得我 A.I. 撞係咁打。玻璃我點解咁俾我？我係應該咁講，我係自從012之後我就開始唔知少咗打波。012真係唔識㗎呢個都。012嗰個嗰次我樓下 get step 啊啲。嗰次我樓下行撚咗明3步，跟住嗰啲人呆撚咗，因為啲人唔識我，跟住然後我話012啊，跟住佢哋話係啊012。而家我真係唔識喎呢個。我即係而家攞 step 啊！即係而家平時上籃2步啫嘛。我屌！而家溝012嘛。嗰次我明明聽撚咗佢腳3嘢，跟住嗰啲人入唔係係得㗎嘛？你因為你個即係 NBA 仲癲啲㗎嘛？我見 NBA 個例係講緊你個波你控緊係仲 float 緊呢個時間，你就可以繼續喐下面。我唔係我肯定。係啊。我肯定自己唔係，因為我唔 NBA 識癲撚過你嗰啲啊，好撚黐線。總之我都唔識雙手未攞波就係啦。總之你未合住個波，好似就係我唔知啊。你可以問下你多打波 friend，你可以問下佢。我真係唔知。我而家少打波，射下波啊。我哋得閒約下，我哋得閒約。我想話而家咧，即係除咗依啲舊衫啦，而家新嘅 NBA 嗰啲衫，你哋有冇睇下？少睇，少睇啊！尤其波衫真係我唔得啊！啲波衫唔得啦，波衫冇啲波衫冇以前嗰陣味㗎啦。波衫就係啊，就印啊膠啊。係啊。波衫我比較少做，你有冇啊？你波衫係好似一件係爵士嘅，好似係 Stockton 裝 Stockton 都係，但係即係咩唔記得咗咩牌子啦。係件咦個 size 幾撚型喎，跟住然後買咗咁樣咯。有時唔知你即係我自己有鋪人咧，好撚搞嘢嘅，即係例如可能聽日有邊度去咁樣，想買件新濕咗。佢買完但係聽日冇着嘅最後。街都冇出嘅，街有出，但係最後冇着嘅，好撚古怪嘅。有時我會嗰件衫係咁樣買翻嚟嘅，因為我瘦啊嘛，咁我就着件背心好似即係，喂睇嗰個即係俾人笑㗎嘛喺度交，我覺得會。咁啊諗住着件白色 T-shirt 咁樣啦，但係最後都係覺得好撚怪。嗰件衫係咁樣買翻嚟。即係你講波衫下邊着件背心，裡面唔係即係波衫啦。着底裡面着件底衫，即係。我打波以前會咁喎。因為我都覺得自己熱嘅喎。但係唔同嘅，有時打波好似即係打波着 Jordan 會勁啲咁解啫。會關事會關事。就中意自己嘅嘢去做係好做得勁啲。同埋背心就咁着，即係我自己我又唔係好中意。我太撚瘦啊！屌我都好撚喺條街，我自己行過塊鏡，即係平時啲人行過塊鏡咁樣照，好撚有自信噶嘛。我行過照我冇睇。係。太撚瘦啊！唔得，太撚瘦嗰啲衫唔到我自己着。我記得嗰件衫係咁買。籃球波衫好似就冇啦。有件 M1 嘅，有 M1 嘅。如果 M1 都算唔係都唔算 NBA 啦，即係籃球咁樣。籃波咯。但係 M1 都算係籃球嘅 vintage 啦，而家絕對係嘛？但係佢而家出翻嚟㗎嘛，而家出翻嚟㗎有。而家出翻嚟㗎，而家有出新嘢嘅，但係就唔係嗰個 feel 啦。佢哋好似如果我嘅理解 M1 應該可能係咪大陸有 license 唔知點？即係唔知。M1 嘅牌子可能係啊，唔出奇。都唔出奇，因為我見過大陸有啲嘢係突然間喺度寫 M1 嘅。M1 你哋以前有冇買啊？話事？我有買條鞋，我有買佢籃球鞋。籃球鞋。鞋型啊，鞋型。我籃鞋好着過 OK 喎。潮德樓下。好着就。潮德 basement。我唔肯定係咪潮德 basement，我係。潮德 basement 係咪銅鑼灣嗰間 basement 啊？唔係潮德啊，潮德。潮德黑地。下面 basement 嗰個地方。我有一間專賣呢啲嘅嘢，係以前，而家唔係㗎啦，冇。我中意 M1，因為以前我記得我有一對，我買過2-3對。以前打波打得多，啲鞋要成日換㗎嘛。哇！即係以前。係勁啊！我真係冇，真係我買童裝啊要。唔係以前打室外場啊嘛，你室內即係依家少打波，啲鞋就喺度3-4年都。你係另一個 level 嚟㗎啦！以前打波打室外場。唔係，我話依家有機會打室外場，以前就一定係打室外嘅。
咁你打室外嗰啲，即係好似你講石屎地，街場係好快係真死嘅，係係真係磨得比較快嘅。我記得以前平啊嘛，以前去駱駝漆買啊。哦。駱駝漆我記得係啊，觀塘駱駝漆我買過 N1 嘅，嗰時第一次買幾好着，上樓買。應該係上樓咯。嗰啲人都係啲同學話，嗰度有喎，嗰度買啦，平啲嘅。M1 好正，我覺得我最對太極好撚好着。太極啊！太極即係唔知有冇白色啊？我嗰度係白藍色嘅。哦，冇，喂，跟翻啲相放上。你一見你知邊隊㗎啦？你一見知邊隊？即係 Vince Carter 嗰時，佢有年入樽，咪成手啪嚓咁對咗落去。係咪白色嗰隊嗎？白紅色嗰隊咯，佢着。哦。我都仲記得，係嗰隊好撚舒服，好着完之後又係有啲速度，又加咗4、5度。跟住跳又 Vince Carter 咁樣。冇，嗰個就冇啦，跳比盡都係咁多，比盡都係4、5 cm。嗰個咪因為咧，我點解話突然間咁樣講開個 M1 啱啱撩下，諗起咧，即係 M1佢嗰啲 T-shirt 咪成日都有啲係串鳩人嗰啲。咦？你哋係咪我咪買過件嘅？有喺呢度跟過一件啊。Trash Talk T 咯，如果嗰個。佢嗰個 concept 其實我好中意嘅。佢哋靠嗰個起家嘅，其實係。佢靠嗰個起家嚟㗎。佢哋應該好撚正，佢嗰啲 T-shirt 全部係串鳩人㗎。因為佢哋 M1 個 branding 就係佢哋應該係兩個，佢哋好似係啲，其實佢哋兩個應該自己打波嘅。我唔記得係咪一個白人一個黑人，有冇好似係白人？太極喎真係。即係佢哋，我唔記得係咪啦。總之佢哋個公司 start， 即係佢哋咪好 strict 咁樣嘅。係。即係你會 expect 佢成個公司可能個老闆都係黑人咁樣啦。咁佢哋其實係啲白人，好似係啲白人，好似係讀 business 咁樣㗎，即係做。佢哋係，我記得我睇嗰啲嘢，好似係類似咁講。佢哋總之就係佢揾緊個市場上缺乏啲乜，即係2000年嗰時，咁佢哋就揾到原來籃球呢個即係球場，即係佢譬如講嗰啲 outdoor 啊嗰啲 street ball 嗰啲嘢咧，冇乜人掂喎。即係因為 NBA 啊嘛，全部都係 NBA，咁你有冇第二個方法切入去講籃球咁樣咧？即係咁佢哋就開始發現即係街頭籃球嗰啲，跟住就揾到。最初佢哋做好多 trash talk T 先，trash talk T 即係 trash talk 就即係打波，串鳩人啦，串鳩你啦，係咧咁樣嗰啲啦，類似啦，即係嗰啲，即係我成世都唔會，我成世都搞唔到嗰啲嘢啦，係啦。我諗揸。咪搞到啲俾人打啫。係啊，嗰啲唔好啦。嗰啲唔好搞。KG 嗰啲咯，即係 Kevin Garnett 嗰啲，Kevin Garnett嗰啲好乸癲㗎嘛。Kevin Garnett 好似即係好似聽講個新聞咧。係講咧，佢係唔知即係邊啲嗰啲叫咩？即係佢哋可能卜倫，跟住然後有條村，即係佢哋有啲細區啊嘛。佢嗰啲區嗰啲大佬嚟㗎，好似係講過，係啊，好似有講過話呢啲，定係 Anthony 嘅？Anthony 應該係 Anthony 啊。如果你講卜倫，好撚型啊！係啊，嗰個人好撚型。但係因為你如果講呢單就應該係 KG 有次講同 Anthony 喺車度好似同 KG 同 Anthony 打波，跟住上次。Kevin Garnett講咗啲嘢過咗火啦，已經佢總之係好似係呢單啊，好似係呢單，就係講 Anthony 老婆啲嘢嘅喺個場上，跟住就應該即刻着咗，跟住我諗係啦，大家知道我去場應該冇人上場拎唔到出嚟，係咯，唔知，但係佢哋總之應該之後有啲，好似係之後㗎，之後完咗場波，跟住架完咗 Anthony 喺出面嚟點解總之好似係有啲係有講呢啲嘅。咁佢仲翻返 M1 嗰度啦。總之佢嗰啲 trash talk T 就係總之成堆系列都係講，即係總之係串對家㗎啦。好正啊！佢連嗰啲字個方面好撚靚，即係好 graffiti 咁樣嗰啲 feel 嗰啲㗎。同埋一定係有個人。個 logo 都好撚型，個 logo 型撚咗 NBA 嗰個9倍10倍，係啊。OK 㗎。即係嗰個好撚型嗰個公係個公仔，佢冇樣㗎嘛，就咁得個頭，好似 Pepsi Man 咁樣㗎嘛。係啊，好似嗰個咁樣嘛。但係冇啦，衰撚咗啦，最後個牌子都。但係我都覺得勁嘅，M1即係都勁嘅。佢曾經都算好值錢嘅運動公司嚟㗎嘛。嗰陣時check 翻先，周圍跑 tour，即係成班去周圍。個 tournament 啊嘛，即係佢哋係成堆。我細個其實我係睇 M1 啲片，跟住先睇 NBA 嘅。你最中意邊個？即係細個。係啊。細個睇 Hot Sauce 同埋有個叫 Silk。我睇 Professor 係佢哋啲僆嚟㗎喎，聽講。係咯，而家我聽人講過。有個叫 Silk 㗎，即係好似 SILK 嘅，即係佢係 Silk 嘅，即係絲綢。絲啊。係，即係話佢打波好似絲綢咁。係畫流啊。好撚勁，
真係好撚勁，因為我中意睇人拍波。你同我拍波可以咩啊？睇我拍波可以。可以上拉磚喺度啦。一齊拉過15分鐘，一齊插下花咯。嗰兩個牙籤蚊瞪撚住佢隻，唔想摘，係咁摘，係咁摘。細個一定中意嗰啲喎。拍嗰啲係正嘅，嗰啲細個睇 M1 係真係另一個感覺嚟嘅，完全真係比 NBA 嘅話 ，NBA 就睇球星咯。但係你話中意邊個人咯？嗰啲名我唔識，我就冇乜印象，我就係知佢嗰啲招咯。佢玩下嗰個波喺後面咁樣飛咗出嚟，嗰個又用下咩時候咁樣嗰啲。我都係唔可以上場用啦，勁好。喂，因為咧，我想話咧，佢咪玩呢啲款嘅。而家咧有個日本嘅牌子叫做波荷力，都係玩呢啲街波嘅，有冇聽過你哋？有聽過。都少少。但係日本牌子嚟嘅。日本嘅，但係就冇 我覺得 M1 就真係好似勁啲咯，真係勁正常咯。嘅。佢嗰個波荷力嗰啲日本嗰啲咧都勁嘅，但係就好似 M1 勁啲，我覺得我自己個感覺都係。啦，美國始終係啦，美國啲人本土麻波係。同埋可能美國即係真係會串鳩你，即係打緊嘅時候，即係鬥緊波嘅時候串鳩你啊，串鳩咗阿間咧串鳩啊邊個個老婆啊，阿 Melo 個老婆啊咁樣嗰啲。佢都唔係串鳩啦，佢好似直頭係。佢挑機啊，即係撻緊著。係啊，都響啊！佢講嗰啲嘢都。其實呢啲係 work 嘅喎，即係我想話，即係咧我例如我睇過一啲唔知即係啲訪問或者 NBA 咁樣嗰啲啦，佢就話咧即係你好波，但我串緊到你失咗控，你幾好波冇用。呢個係一個招嚟嘅喎，呢個係一個招嚟嘅，呢個係一個招嚟嘅。但係香港係好少呢啲嘅，香港比較即係乖啲嘅，即係淨係嗌淨係香港嗰啲通常都係咁樣嘅打波，喂，即係咁樣嘅啫，即係唔會。你遇過啲咩？你遇過啲咩？佢哋會點啊？會點？嚇！即係中學咯，串啦，唔係香港。哇！跟住咧，我想聽。着住校服打啦。嚇！咁就係嗰陣時，你知身體碰撞又唔係好好，即係唔係好多噶嘛。係。去打棒球啦。我呢啲電話都唔得，嗰啲咧。全場喺度講。但係鬥緊波嘅。鬥緊波。佢嗰啲就唔係想撻着你咯，佢嗰啲係即係佢嗰啲係發脾氣死咗嗰啲，佢啲純發脾氣死嘅。都着㗎，即係真係有用喎，成隊波火到癲咗。但係好似係比賽啊，定係想普通街波啫？街波啫。街波啫，比賽就唔同嘅，我覺得。比賽撻着就明顯睇到咧就好正。街波就因為街波呢啲咧隨時咩打嘅，唔講笑。街波呢啲好危險喎，我自己覺得啫。我少啲嘅，我哋冇啊，我哋乖乖啲射下波算咯，靜靜地。我都係拍下 podcast 咁樣。啲得意。係啊。拍拉。係啊，拍拉係咁拍波15分鐘，差緊住眼睛啊！下次咯。你試下。拍波15分鐘。喂，所以我哋仲有冇啲咩 T 係未 show 㗎？有冇啲咩 T？冇咯，好似係嘛？差唔多 show 曬，暫時。冇啦。要就係咁咯，我哋籃如果啲籃球你哋仲有冇咩特別嘢分享下講下？都諗唔到。傾下咯，傾下有冇啲咩籃球 NBA 嘢？因為我諗 NBA 其實佢哋最主要，其實你 NBA 嚟去都係一日隊，依家就球員㗎啦，即係一定係呢兩樣㗎。不如我哋講下你中意啲咩球員啦？係啊，冇講，得我講咗啫喎。你好似冇講。揀3個咯，講3個咯，我冇講啊，球員。揀唔揀到3個啊？如果齋講3個。3個會唔會太多？3個唔多啦，10個啦，10個 easy 啊。咁唔得，淨係3個咯，淨係3個咯。我3個真係中意嘅。現役到退咗役都得啦，中意啊嘛。諗下，你諗唔到。NBA 嘅要定係籃球員先？因為如果香港咧有個唔知你哋知唔知即係我個年代嘅有個叫潘志豪嘅，有冇聽過？有啊。潘志豪我撚中意，潘志豪撚型細。講波嘅。唔係打波。射3分㗎嘛。好撚型潘志豪，即係呢個係我如果係第一個呢個我會係。即係 NBA 都有，但係如果包含咁多咧，呢個香港我會好中意呢個。咁講 NBA 咯，不過你講埋你中意嘅。潘志豪，唔係潘志豪，點解足球下集講足球講李健和咁樣啫 ？OK。係啦，歐偉倫咁樣嘅。唔係我突然間咁樣講，好似唔係玩係真心嘅。講笑咯。係咯。講唔到啊，3個講笑真係講唔到，真係講到唔識。真係唔識。要揾你，要揾你講就。係呢個啦，嗱潘志豪啦，跟住我諗第二個。我諗係 Curry 咯，Curry 我都一定會咯。Curry 係好癲啊，Curry 都好正。第三個真係好鬼難揀
我第三個，如果淨係，但係我諗第三個 Kyrie 咯。即係如果淨係 NBA 你加多個咧，淨係 NBA 加多個。如果 NBA 加多個啊？嗰個咩 William 啊？Kings 嗰個咧，嗰個我又好中意嗰個。係啊，嗰個我都好中意嗰個，因為嗰個即係依三個啦 ，Curry 啦、Kyrie 啦，同埋嗰個咩 William 啊，係啦 ，Jason William 啦，都係啲控球，即係好睇啊！即係入唔入講真，真係冇乜所謂對我嚟講。OK。你玩撚到一球咧就夠㗎啦，我覺得即係唔知咧對我嚟講會有呢一個咯。Jason William 唔係睇入波啦，睇傳波啊嗰啲。睇佢咩都好睇。係啊，好撚型啊嗰個。依三個啦。佢波衫喎，好神奇。波衫我有一件咁大把，我好少我買波衫，我今日買佢有件。我覺得你都偷偷地中意佢喎，真係。我都中意啲人，我都中意睇人拍波啊嘛。好正啊！我都依三個啦，我會揀呢三個啦。你咧？你揀三個？我都係撞啊 Curry 啊，韋迪啊，我會揀 Kobe 咯，臨尾即係不過 Kobe 呢個特別啲嘅，我睇波嘅時候係唔中意 Kobe 嘅。其實我死咗就中意 Kobe 咯。佢好撚悶喎啲波。係啊。其實唔中意啲波，但係好撚勁，真係好撚勁啊！係啊，佢嗰個咩 mentality 啊，嗰個乜撚嘢，係啊，嗰個好鬼犀利嗰個嘢又係。都勁嘅。二十你咧？我嘅話 AI 啦，我會揀。跟住我好難揀。我會揀。吳總巡福。咁我中咗一個喎。我唔同啊！我第二唔同我中意Jamal Crawford 啊。哦，哇！呢個你都介紹我係咁叫你睇噶嘛。呢個有睇，係咁睇咯。都好撚勁。嗰個好撚勁。佢拍波，我個人認為應該佢好勁。佢勁咯！佢係過度過分喎。跟住我好中意佢啦，佢個仔都好撚勁。佢仔邊個？佢而家有大㗎 Junior 係讀緊書嗰啲，因為我有 follow 佢 Instagram，我成日見佢 po 佢仔都好撚勁，射波好撚勁。你有冇 like 佢啊？我哋張咁撚勁嘅打波，都冇所謂㗎。我時都一定要留言㗎，我會。太撚癲㗎！唔係我純粹覺得佢打波好勁啊。跟住仲有邊個揀多個？三個。第三個好難。呢個偏。我覺得，但係我覺得，如果你即係中意籃球，即係睇波嚟計，我覺得佢打波好勁。即係佢係好 under。我睇佢一條片，佢已經退咗役嘅。咁佢喺即係街場打，一個過5個啊嘛。佢有講過，我唔知你講邊條啦。人哋對波得5個，一個過5個。係一個過5個。好撚誇佢 X-Man 啊大佬。因為佢拍波係屈機㗎嘛，佢好似話佢係 Seattle 啊嘛。因為我有睇佢點拍波啊嗰啲嘅。佢講佢 Seattle 係咪成日落雨啊？好似話係成日少。佢總之佢話試一圖係成日落雨係成日落雨。跟住佢係成日落雨。多謝你。跟住我睇嗰個電視嗰咩天氣報告定乜撚嘢講啫嘛，係啊。好嘢。佢總之佢話佢拍波咧同 Kyrie 都係，佢兩個都係黐撚線㗎嘛。佢係一個就揾啲膠紙掹住個波，等佢唔絕啊嘛。咁佢就阿 Jamal Crawford 就係佢喺室外揾個落雨揾個膠袋包撚住個波照拍，包住個波。即係揾個就咁，跟住拍到佢哋係講，即係佢哋兩個應該係，我覺得啊，應該拍波應該係即係控球嚟嘅，應該我覺得佢哋係應該係歷史上最勁㗎。即係第三個。冇講啊，講爭啲唔記得佢講第三個。可能佢講咗講好似點好似我唔知啊，我唔知。第三個可能 Kobe 咯，但我私底下我好中意 Rasheed Wallace 嘅，即係雖然唔知邊個呢個係邊個？即係擺翻上去先呢個。36號，佢好正㗎佢。係啊，佢哦，知。佢講波東拉嘅，你有冇睇過佢波東拉？我似 share 俾你。波東拉啊，好撚正。射撚完罰球。哇！波東拉咁撚似啊，李小龍嗰個嘅咩法板唔會還擊啊，即係。類似啦，即係都係嗰啲哲學。冇睇過。我又唔肯定。佢總之佢個典故就係類似佢。俾人吹咗 foul，咁人哋射罰球啦，佢覺得唔係 foul 嘅，食埋 T foul 㗎啦，即係佢成日食 T foul 㗎嘛，跟住總之人哋就射罰球，跟住人哋即係好似唔知炒晒兩球定點啊，跟住佢就好撚激動啊，嗌波東拉，即係個波唔撚講大話咁樣，好撚有 feel 啊！哦，好撚正。我以為佢兩球唔撚一樣，人哋串鳩佢波東拉。唔係佢串，跟住應該又食嗰個 T foul 嗰啲，唔知係咪走啊？人哋射罰球唔入，跟住佢講。佢類似佢應該咁樣收咗你咁樣咯，即係收咗你，跟住你再射兩球罰球，
但係即係可能唔知係心虛定點啦，即係可能波真係唔講大話，跟住炒兩球。唔知係第三個好難揀 Kobe 啦就 Kobe 都正嘅 ，Kobe 都不二之選。Kobe 都正嘅，但係我就麻麻啦，即係有啲悶啊。我竟然冇人講 Jordan。唔係，其實我想講啊，但係都悶啊。Jordan 雖然佢係一個人集合於咁撚多武器一身啊，唔係好撚勁嘅，但係真係得滯。但係真係好撚悶。佢尤其是佢好興咧，咁啲跳完就嚟落地又再好似你好見到人嗰啲難咧。亞洲人好難參與 relate 唔到啊！但係細個睇即係嗰啲即係細個香港啲人瘋狂 Jordan 嗰個，我有見過嘅。但係你話佢打波打到咁勁咧，我係大個睇翻先知嘅。所以你話有冇人揀？即係點解我自己唔揀 Jordan 咧？我係知好勁啊，但係咧，我覺得唔正，一啲都唔正我覺得。即係太屈係嘛？即係但係佢射波好靚喎，佢射波真係好靚。係啊，佢射波有佢嗰下 Curry 都靚㗎，Curry 都即係又快，即每個人有每個人 style 咯，都係。但係 Jordan 就係集合於一身，同埋 Jordan 係啲波係靚啫。係啊，同埋條撚好似成撚日雜交過玩，叫撚埋啲 friend，跟住好撚多女喺個，唔知我聽翻嚟嘅都係。我聽聽嗰個唔想，依家佢紅咗啦，唔想爆佢個名啊。OK，係啊，聽翻嚟㗎，佢話好興玩呢啲嘢。咁都唔出。係啊，同埋講開 Jordan，下次我哋可以請我哋有個玩 Jordan 收藏家上嚟，又可以講下啲 vintage Jordan 嘅。你啲 friend 可以。遲下可以下次揾佢上嚟介紹下。Jordan 就啲波係正啦，但係就即係 Jordan 其他正嘅真係 feel 唔到啦。我都係因為 Jordan 波鞋先開始留意多啲呢啲嘢。你算唔算係？我唔係，我本身係即係細個打籃球，跟住我表哥，因為我表哥打籃球，我表哥好中意又儲 NBA 卡啦，跟住又將啲公仔咁樣啦，跟住波衫嗰啲佢就冇呢個癖好嘅，但係 Jordan 鞋嘅佢係買。我嗰次問過佢，佢話細個佢有啲帶添嘅。喂，講還講咧，啲帶都撚過人嘅喎，即係嗰啲錄影帶啊，好靚嘅成個，即係成個嗰啲叫咩個 packing 啊，個盒啊，唔知你有冇見過？係啦，嗰啲帶咧，哇，好撚靚！你咪應該少啲見。少見。我細個，我好細個仲錄影帶。好撚正嘅，原來嗰啲帶咯，係啊，佢嗰日同我分享話呢啲帶咯，你唔記得啦，我冇印象啦。跟住後尾就係佢 NBA，所以我就有咗呢個種子喺度。到我大個咗咧，見到呢啲嘢咧，就佢其中一個我想玩嘅 film 咯，因為好撚得意嘅，玩呢啲古着嘢咧，你買到咁上下咧，就無論啦買第二條拉又玩下咁樣噶啦，即係買啲 NBA 又玩到咁上下啦，叫下呢期玩下啲足球嘢先咁樣，即係唔係踢波嘅喎，但係又要買斯丹波衫啊，又要簡東拿曼聯波衫啊咁樣嗰啲，跟住又要有啲即係又係啲足球 T 恤啊咁樣嗰啲買嘢我就會係咁樣，即係我冇特別儲，冇特別性，我一期期。O K，你乜都有啲㗎啦。我都有啲好中意咁樣點買。我醒起有一樣嘢，我一定要講啊！第一集我緊張得就係唔撚記得咗啊！中旅社個名啊，中旅社個名唔撚係我哋改出嚟㗎。唔係你唔係佢同我講嘅。係啊，我一開頭諗咩名嘅時候。係，因為其實咧一定要講翻呢個 friend 先啊。係啦，有個以前嘅朋友啦，客人啦，叫 Vincent。咁佢就做紋身嘅，咁佢嗰時就喺鋪頭幫我哋改咗，幫嗰時其實冇啊，直接將我哋個鋪頭個中文名，即係英譯中咁樣 Pantry， 係啊，即係 Pantry Office，咁就直接中旅社咁樣，哇，跟住哇好正，咁依家就其實幾個人每間用咗我經驗，係啊，多謝你，多謝你。我一路個手機下面都有行字寫中旅社嘅，其實由佢講完嗰日，我已經 set 咗喺度，但係。即係多謝佢，係伏線嚟㗎啦，伏線。係因為一路唔記得咗啊！第一集我緊張得滯，我依家都緊張，但係其實第一集如果即係少少即係嗰啲叫做講翻啦，其實有啲鋪頭我都唔記得咗講嘅都有。係啊，因為我有一間咧都以前成日去嘅喺新港㗎，即係新港中心啊，尖沙咀海港城對面新港中心咧有間嘢叫有一間㗎，嗰間即係嗰間叫做好似係叫做 Time Store 好似係。跟住咧就嗰度係其中一間啦，嗰間嘢咧嗰陣時好多嗰啲係咪 Patagonia？跟住仲有嗰啲類似嗰啲歐多嗰啲牌子咁嘅，嗰間嘢成日賣嗰啲嘢。依家冇啦。冇啦，跟住後尾咧，因為我突然間嗰日完咗之後咧，我唔知屙緊尿定係乜 Q 啦，我諗翻起嗰個女人啊，即係裏面做嘢嗰個女人個樣啊。OK。因為咧喺我諗呢其實都耐㗎啦，都起碼8年㗎啦，我都諗到，因為最後咧，我係喺嗰個廣華街嗰個商場，即係賣槍咧旺角，
我講埋間商場咧，其中一個商場咧就咁得條巷咁樣嘅啫，一知條路。嗰條巷裏面咧就無啦有間古着鋪，跟住我就入咗去睇，跟住我就見翻嗰個女人，咁我就突然間嗰日屙尿諗翻起呢個女人，我哋冇講呢間 shop，但係我想上網揾翻呢啲咩？你屙尿都諗到幾多嘢喎？屙尿都諗係啦，諗我諗個女人，唔係你諗起可以行到成條嘅，首先諗起個尖沙咀去到旺角都勁。多㗎，去嗰個即係嗰個鋪，我諗翻起呢一間咯，總之，但係啲相就真係揾唔到啲相，我覺得難揾啊。即係嗰個 Binix 我都想講咧，係個 Binix 咧，佢之前佢即係報時打到啦，即係話佢一間好撚大2層咁樣嗰啲啦。後尾佢又搬咗去天后，跟住又搬咗去大坑咁樣嘅，最後係執埋嘅。佢好似係早幾個月執嘅啫。Okay. 因為早幾個月我咁啱有一次買飯經過，咁啊呢個商場乜嘢咧？咁啊行去，咁樣行好細間，上樓2樓啊嘛。唔係，我地鋪喺維園，跟住對咪有條橋咁樣過對面，跟住咧嗰個叫咩咧？嗰間唔知咩學校咧？聖保祿啊？唔知咩學校？仲喺銅鑼灣附近嘅，銅鑼灣附近一個商場，跟住地鋪。我嗰日就係買完飯，跟住兜入嗰度特登望下，跟住入到見到哇乜原來有2間舊嘅賣嗰啲古董嗰啲咩收音機啊、風扇啊嗰啲嘢，咁幾個喎，跟住行前少少見到 Binix，sorry，跟住見到 Binix，跟住之後咪閂門嘅，入唔到去嘅，跟住之後再到我第二次，我專登去翻嗰度嘅，跟住後尾佢就話唔知咩最後清貨啊，執㗎啦。執緊㗎啦，間嘢係即係收咗皮㗎啦，啲衫掹緊落嚟，跟住已經有準備執嘢咁樣嗰啲㗎啦。跟住我就企喺度等，一路等，之後我叫佢開燈啊嘛，咁我問附近啲人佢哋幾時開門啊咁樣。跟住後尾佢就話佢哋唔知掉垃圾定乜 Q 啊嘛，我就等佢，跟住等佢翻嚟之後咧，跟住後尾入去同佢嗰個佢老婆唔記得叫咩名啦，個老公咧就叫阿基哥嘅，跟住後尾就吹一陣水，跟住後尾即係硬係。回憶下嗰隻咯，跟住佢都講咗話應該都唔會做㗎啦，可能做IG 就算嘅。同埋佢話佢好似話最後做 IG 咧，跟住啲人問緊完又唔係買啊，都興即同埋最重點係咩咧？佢老婆好撚燥，佢老婆好撚燥㗎，佢老婆係啊，即係嗰啲燥底人嚟嘅。見到啲 DM 嗰次咧，即係我即係依家佢都 close 咗啦，即係我都冇做秘密事啦。嗰陣我哋以前落去買嘢咁樣啦。sorry， 你講緊係大概唔係早幾個月嘅時候。唔係，即係我仲比較遲，即係我10幾年前我就係諗緊，我以為幾個月前佢仲喺度。唔係幾個月前佢仲喺度。係咩？幾個月前佢仲喺度，就係臨執嘅時候，我一路等佢翻嚟開門入去同佢吹一陣水。大家講開即係話嗰陣時佢即係佢老婆惡嘛，即係講一個故事就係點樣惡啦。嗰陣時我哋喺美華士度做啦。咁咧以前咧嗰啲 Don't Touch 阿 Miu 啊咁樣嗰啲咧，好中意影嗰啲 snapshot 噶嘛。咁你成日會影美華士嗰啲人嘅，因為佢哋啲雜誌，因為可能嗰陣時古着犀利，美華士又真係都好強嗰陣時，係啦。咁變咗啲雜誌好多時都會揾啲staff 去影相啊咁樣嗰啲嘢。咁佢咪認得啲 staff 係美華士啲人咯。跟住佢哋落去買嘢，佢一入到去一嚿熄燈，成間 shop 熄撚咗燈，因為喺度喎。因為認得佢哋，即係佢即係佢都有睇 Don't Touch。其實就當時人都睇㗎啦，應該，但係佢哋就因為我後尾聽咧就係咧，佢就話咧就咩啊你老細又嗌你落嚟睇我哋啲價錢啊咁樣。嗰陣時未有思覺失調呢4個字嘅，應該嗰陣時應該未有嘅。但係你純粹過去買衫嘅啫。我冇過，因為我哋一齊做嘢㗎嘛。咁我呢個樣點上 Don't Touch 啫？你明唔明啊？我細 touch 就得啫，係咪先？係咪先？咁梗係其他人上啦，咁佢唔認得我，佢唔認得我，係啦。咁所以佢就認得佢哋，但係咁佢熄鳩佢燈嘅時候，我喺出面睇住佢哋俾人熄啊！我睇得住佢哋俾人熄㗎嘛。我想睇喎，屌！你明唔明啊？試下咯。睇撚咗俾人熄㗎嘛？咁佢呢個係即係純粹搞笑下，即係 share 下都勁喎，都正喎，有 feel 喎。即係我覺得啊，即係應該要有態度㗎嘛，做人。好有態度。我理解你啱唔啱啦，啱唔啱啊？你覺得或者我覺得嘅啫嘛。但係開間鋪佢自己即係唔攰咪出聲咯，唔中意你咪唔中意你吹波啊！即係呢個有 feel 喎。估唔到幾個月前見到佢都仲依然堅持緊呢個態度。咁個人係咁咯，即係有意思，有意思。peace 咗少少㗎啦。係啊。好識你單啊。1% 到啦應該。
係啊，即係都冇熄你燈嘅。冇收燈，唔係因為唔係講笑嘅，佢哋係講笑。因為咧，我諗住即係企喺門口等佢，跟住我就問嗰個人，我就可唔可以留低個電話？咁啊，跟住諗住過隔離買個雞蛋仔嘅啫，一出咗去轉彎啫嘛，跟住佢就打翻嚟，喂，你邊個啊？我識唔識你㗎？咁跟住我話我唔識㗎，我以前啲客嚟㗎，我經過見到我話依家過嚟揾你啦咁樣，跟住入到去咪同佢即係講咯，咪以前你度買嘢點，你哋最近又點啊咁啊，佢嗰度都好多正嘢，其實我最後即係兩三個月嘅就係喺銅鑼灣執㗎，佢係我去佢度睇咧，依然啲即係嗰啲叫做咩啊，即係嗰啲擺設。係咪咧？即係例如可能有啲可口可樂嘅燈箱啊、嘅燈啊、有啲篋啊，有啲即係可口可樂好舊嘅冰桶，即係全部啲好撚 vintage 嘅嘢，佢都仲有好多喺度。我都有問過佢話你點樣處理啊？佢話佢帶翻埋先啦，都冇用㗎咁。係啊，但係我有冇能力即係如果講真，如果我有能力，我可能都會問下佢，喂，你啲嘢會唔會不如賣埋 ？Yes。因為講真句啊，即係柯啲吉弟講聲啊，如果佢 RIP 咗，啲嘢擺喺度，跟住可能冇人理，跟住可能就當垃圾㗎啦。因為有好多時咧，我哋玩古着咧，你未玩嘅時候，你梗係唔知上一代幾撚正啦啲嘢。到佢掉撚咗嘅時候，你先玩你就發覺，哇！點解咁我掉撚晒我埋啲嘢喎？係啊，即係係啊，所以我覺得係即係。如果你哋有能力嘅話咧，即係啲觀眾有能力嘅話咧，嘗試下聯絡佢，睇下可唔可以接手佢啲嘢，然後即係雖然香港而家啲租金都好撚貴啦，即係開個鋪頭都好撚難啦，但係就即係我哋例如做完第一集，其實我睇翻都好多人玩古着㗎，香港好撚多人玩古着嘅，只不過係噏下都噏咗一大堆，好撚多嘅。其實我哋講完之後咧，個電話彈好撚多出嚟㗎，所以即係我覺得係，因為其實個生態係正嘅，所以我哋要俾心機做呢一個嘢。再去即係了解多啲呢一啲古着，或者可能我哋都去人哋啲 shop 度行下，或者即係係啊，即係試下 high 啊，試下我收不過我哋做呢一個嘢，即係都係想喺個 community 裏邊再推多啲。喂，起碼啲人會知道香港係有啲人講呢一啲嘢，中意一啲嘢，或者可能。因為我哋有呢啲嘢，可能第時啲 market 啊，或者個人嘢，可能又會再識多啲人，又再玩大啲，或者諗多啲嘢，就唔係淨係賣嘢咯。甚至好似你頭先咁講 Binix 嗰個老闆或者老闆娘，有機會都可以係咯，睇下遲啲有冇機會咯。咁樣都幾正啦。會講下以前嗰啲都正㗎。講下點熄燈咯。係啊，記唔記得嗰單嘢啊？記唔記得識過幾多人？我諗佢應該唔記得㗎，識幾多人㗎？識過幾多人記得？識啲，但係一定記得熄燈，好肯定。但依家一定記得嘅，依家一定記得㗎。我嗰次同佢傾偈都講翻呢單嘢喎。係啊，㗎嘛，專登嘅我。專登，大街專啊，仲要。有 feel。係啊，跳起乜嘢大街專？喂，好似我哋今集仲有啲咩嘢可以講？我哋仲有冇咩特別嘢講？我哋都講緊。我哋有冇講咗成粒鐘？唔撚理佢咯，開心又一路講咯。都幾個人啦 NBA， 即係雖然我哋可能我哋不如即係如果有觀眾對啲嘢有興趣，或者 NBA 嗰啲有啲咩收藏各樣有啲咩想聽嘅就係咯，一樣留言啦，係嘛？留下言咯，留下言咯，因為我哋講真都唔知個 feedback 係點，但係都唔理㗎。我第一集啱啱先出街啊嘛。其實我係唔撚理嘅。我即係做咗出咗咯，你閪咩都做緊咗啦，係咪先？即係反而我係想理下，即係多唔多人一齊互動？即係喂，我都係玩呢啲嘢嘅喎。會唔會可能即係有啲即係我當係嗰啲叫咩？懶撚係嗰啲交流啊！你明唔明啊？因為啲太仔係有呢啲文化㗎，佢哋即係可能佢禮拜六跟住成班約去可能個咖啡店，大家飲下嘢傾下偈咁樣，大家帶啲 T-shirt 出嚟，大家互相及下。或者 trade， 即係呢一個係好玩㗎嘛？呢個車聚咁啫嘛。Yes， 係啦，即係咁樣啫嘛。咁我哋呢個 T-shirt 聚咁樣。下次我哋5件啊。係啊，最後5件衣櫃。淨係 T-shirt 啫，就係淨係 T-shirt。冇諗過咁早出呢個話題，都可以嘅。我諗到玩咯，我覺得幾撚個人啦，諗到玩5件難揀㗎。係啊。5件好撚難。5件都難揀㗎，你解釋5件喎，唔係我講呢件咯，嗰件咯，呢件同埋呢件咯。中意咯，同埋你真係揦起手喎。咩啊？真係喺手自己着㗎，哇，好撚難揀。OK 嘅。5件 T-shirt，唔一定要 vintage T-shirt 嘅。唔一定。5件 T-shirt 啦，唔知。5件啦。5件最後衣櫃最後5件啦。
或者上身衫定 T 恤 T 恤咯 T 恤，我覺得 T 恤好靚，上身衫就好撚再癲啲㗎啦，已經係愛因斯坦嗰啲文寶啊。都唔得㗎啦。咁啊5件 T 恤咯。5件 T 恤玩下都幾好係啊，同埋我覺得即係好似今集我哋準備咗少少咧，咁樣拍嘅時候睇咧，應該大家都會開心興奮。我啱啱醒起，我仲有最後一個環節喎。咩㗎嚇有環節啊？竟然嚇有遊戲玩嘅。上次我講話有遊戲。係啊，本身我哋拍第一集嗰陣諗住拍第二集㗎嘛，等我一陣。咩遊戲？我都想知。咩類似咧？我覺得三題嘅啦，咁啊3揀1啦。咁我哋轉頭 cap 翻上去。啊耶！喂，咁啊，因為基於大家意見啦，咁我組合咗3個組合啊。咁啊3揀1，咁啊即係嗱，你當3件，你想睇俾你望先。呢3件。係。呢度係有阿 Kobe。其實呢，sorry 啊，呢件同呢件咧就係我哋頭先係咁講咯 ，Pro Player。咁同一款嚟喎。係啊。係同一系列嘅，係同一系列嘅。咁啊呢3件，咁啊但係中間就Penny Hardaway 咁樣啦。Penny Hardaway 唔使我 Penny 㗎啦。我已經唔撚使咁你啦，已經揀咗我啦，係嘛？好 Penny 呢3個我一定係最中意 Penny 嘅呢3個。我都好中意 Penny。因為我第一對 NBA 波鞋係人哋俾嘅，就係 Penny。邊隊？唔知叫咩啊？我擺翻張相上嚟啦，唔知叫咩係我阿嫲啲雀友好撚有錢嘅嗰人。咩？我唔知我個款啊，我唔知啊，唔記得叫咩。我之後放翻張相上嚟啦。主要就係即係執人哋佢着完啦好新淨唔要㗎，你攞去着啦嗰啲咁樣嘅。所以第一都係 Penny， 同埋後尾到我睇即係都係大個翻之後啦 check 翻咧，原來佢係喪撚打老婆。係咩？好啦，係。你知好多呢啲嘢喎。好啦，係。點解你專知花邊？專知老婆喎。O K。你未結婚啊？唔使驚，問下啫。所以唔關佢打唔打老婆事，係純粹即係呢3個人打波我都中意。但係一來呢件 T 恤佢個 print 呢啲好少見，呢一款係好撚少見，同埋佢係幾個唔同嘅，即係佢啲 moment 啊嗰啲叫做，所以我覺得呢件同埋應該後面都唔撚使講嘢㗎啦，後面應該都係好撚型㗎啦。應該係。後面應該都係好撚型㗎啦。但係如果佢死撚咗着呢件就好撚大鑊咯。係啊，跟住喂你哋咧？你哋揀邊件？你先。哇！你啱啱講完One，我應該會揀，我揀 Vince Carter。呢件嘅染都好撚，呢個應該係好有 One 個 feel 喎。呢個 graphic 係。你會揀呢個？你咧？你會揀邊個？我都係揀 Penny 喎。你都係揀 Penny？識揀。又唔好咁講，佢都識揀。屌，呢3件都靚，呢3件都靚㗎，其實。識揀啲咯，係啊。唔好咁講。識揀啲。唔係呢件都型啊！其實呢件佢唔係染嚟㗎，呢個係呢件咧跳出嚟㗎。第一眼睇咧，因為佢個動作啦戇鳩。你做乜撚嘢？陣間有臭狐就大撚我啦，原來佢出名嘅話，呢件 T 恤即刻紅我係講，即刻炒。即係講哇，點解咁多人搭地鐵，跟住卡達上喺車喎，但係隔離嗰人點樣叫我哋？呢件爆紅啊！一定炒。Kobe 冇啦，Kobe 收工啦，有頭髮都幫佢唔撚到啦呢次。OK，好，下一張。好，3揀1。哇！你好撚毒喎，你俾嗰啲都。我有諗過㗎，因為我發覺我發覺唔可以就咁擺出嚟，即係我求其擠3件好撚難揀㗎嘛。即係你譬如3件。sorry。依度。係啦，咁你揀先今次。今次我揀先。你揀先 ，Ladies first。Ladies first。識揀啊，識揀。好撚難揀喎！係因為我記得3。好撚難揀啫，好撚難揀。我可能頭先嗰都易揀過呢個，頭先嗰個呢個好撚毒啊！呢個好難揀，因為其實常理我就會中意 AI 多啲，但因為我冇 Jason Williams，所以我想要 Jason Williams。呢下就係就係呢下。呢下攞膽啊！但係最緊要 Rodman 都好撚型喎，佢咧水好靚啊！呢件佢sorry 啊，佢抹撚大，佢成個佢個 graphic 型啊，佢係寫 Air Who 咁樣咧，即係佢係成個 Jordan logo 咁啊嘛，係啊，所以但係如果我最尾揀，我應該係。我會揀 Jason Williams， 因為我冇啊。係啊 Angus 咧 AI 啦，因為我冇啊。OK，容易揀。呢3件你都冇㗎。係，唔係即係 AI 有類似嘅。係啦，陰足係啦，陰足。唔係同埋最主要 Rodman 你都唔係 Jason Williams 真係比較少見。係啊，同埋佢有少少 pro。佢呢件都應該係 pro player 嚟㗎。真係。我估係啊。
佢似係 pro player 嗰啲，你睇睇唔係啊，都唔知咧，可能係 NBA 啲嘅，其實唔緊要。睇咪咯，睇唔到。最緊要都係球員嗰啲咯，係咯。因為我都中意影身邊。你揀 AI 啊，中意呢啲配色啊，黃，OK 咁咧。其實呢三件我都揀 AI 我都。安文哥都正嘅，但係呢件咪新 T 嚟嘅，佢隻腳咁樣似。佢係啲 boot 嚟嘅，應該唔係 official 嘢嚟嘅。因為如果佢首先你見佢兜嘅91，即係捽走晒公牛啊嗰啲，即係應該係啲唔係官方嘢。我應該會揀呢件 AI。OK，因為係咯，個 feel 望落去好似咦，我哋都係自然啲。1-1-1-2喎，即係冇1-1-1嘅。識揀喎，你今次到你識揀啊，係咯，今次到你識我，再揭到我。OK，下張，係啦。哇！屌你啊！喂，佢真係有喎呢件，唔係呢件。屌你老屎！類似。唔係，呢我覺得都有諗過嘅。呢件肯定係前後 frame 嚟㗎啦，呢件見過無數次啦，中間呢件。應該左右兩件唔係前後 frame，中間嗰件就係一定係前後。你先啦，我 Angus 先咯 ，Angus 先咯。老實講，3件都冇 feel 啊！竟然揀完最貴啦。OK，啱。我想睇下個取向係點樣啫嘛？你咧，你揀咩？我會揀呢件。我揀呢件啊。係因為我中意，即係你其他呢兩件同隊啊嘛。哎呀 ，sorry， 呢件係對女咁。係啦，咁我會中意呢件。呢個係點樣同隊？哦。咩 O'Neal？係啊。喂，啱啱睇翻，原來我頭先你話跨過 Tyronn Lue 嗰個，我係咁講03，其實應該係01。依家睇翻真。哦，01。係啊。呢一隻杯咯，即係頭先我講話儲嗰啲嘢嘅一隻杯嘅，就係呢一個咯，係啦，因為佢係 AI 得嗰年啫嘛，係啊。呢三件我諗，因為灰色嗰件又冇咁好着，但係黑色嗰件又好似。我諗我會揀公牛咯。應該。係啊，我會揀公牛咯，因為呢一件嗰個質地肯定係好舒服。係啊，呢一件嘅質地肯定好舒服，同埋即係如果呢三件咧，例如我哋着去，例如我着上嚟呢度，你明唔明啊？呢件勁撚過嗰兩件都會個感覺。係啊，呢件一上咗嚟。梗係最貴啦。咦？呢個人會科金喎，呢個啊！屌你老味，着呢件上嚟係咪先？我揀件最中意嘅，幾好啊！我會揀呢個。冇啦，係啦。冇啊！呢三個人。跟住其實仲有其他 NBA 嗰啲相嘅，但係嗰啲又好似唔係好關事咁樣。呢三件又唔使揀一件啦，三件都好少見。哇！呢啲都可以玩下，照玩埋咯。喂，呢啲咧，呢係 vintage 都係。都係呢件，喺呢件好多呢度先咯。我可以有個 NBA Instagram account cap 出嚟。喂，好啊。幾個人嘅。呢個 Q 版公仔咧，又係有一個年代係好中意玩呢個 Q 版公仔嘅喎。90咯，90嗰個。因為我有一件 Jordan。係啊，我大頭啊嘛，佢哋叫咩 Big Head 啊嘛，Big Head。大頭啊，原來呢啲應該係叫。係啊，好鬼貴嘅呢啲 Q 版公仔，有一段時間有好多呢啲㗎，貴嘅但係。我知有啲成隊都喺度㗎嘛，成隊都齊㗎。佢哋嗰時啲又要講翻嗰條好鬼小門嗰條 YouTube 片，佢就係講緊話，佢其實係啲 graphic design 嗰時咧，有一年有人做咗，跟住下年跟住人哋又跟，即係照做翻啲類似嘅嘢，即係有少少跟隊型。我明。但係亦都可能同一個 artist 我哋唔知啦。如果有人知，可以話我哋聽啊。呢度呢三件。即係點啊？我哋三件領一件咯。三件領一件，我領頂帽咯，我會。你會領頂帽？係啊，我會領頂帽，因為呢頂帽實物我見過嗰個，好撚正㗎，即係佢嗰個叫做咩咧？即係佢做得好正㗎。厚個刺繡高啲喎。係啊，啲刺繡啊，啲你戴咗落嚟之後咧，跟住你會見到佢全部都係好突出㗎。係啊，即係好有立體啲嘅。係啊，立體嘅。我會揀件 T 喎。呢個 T 啊？我會揀呢件。唔知喎，呢個唔知咩玩法喎，但係佢好似唔係好 official。呢個你睇下柏賓，好撚似選總統咁樣樣喎。OK 喎，係喎，歪金頭。我中意啲歪歪地。呢啲咧，呢啲咧我都想話咧，呢一啲咧又係有一段時間咧，有一紮呢啲係 bootleg 嗰啲啊。我估係舊以前年代嘅 bootleg 啊，係啊。係啦，因為以前都好多噶嘛，即係。多㗎。其實 bootleg 都可以揾集可以有。bootleg 先正我覺得。土炮嘢咯。係啊。仲少啊，嗰啲仲罕有。因為你一定唔係
咦？你講起搬咧，我咧都有一件咧，唔知舊定新嘅，後尾睇翻又係搬嚟嘅，就係魔術隊嘅，就係阿 Penny 同 O'Neil 嘅，又係 Deathstroke 嚟嘅嗰件，又係一洗個 tag 冇撚咗啲字，係啊，但係後尾賣走咗㗎啦。我又有相嘅嗰件嗰啲，我有。好彩你有相啫，最多有相。呢個麻麻地啦，呢個 Robin 就。但係呢件都以前係咪？呢件都算係好多價值不菲啊！呢件價值不菲嘅 item。不過我麻麻地。我都麻。係啊，我麻麻地。而家已經係咁 boot 啦啲人。係啊，因為呢件好多假嘢，應該都係啦，已經好多假嘢。咁呢件可以講啦。呢個就係啦，實啲漫畫系列啦。係我頭先其實我唔記得我原來都有做啲準備添，即係有啊。90年代係好多呢啲嘅，即係佢就算以前 Jordan 都有啲類似咁。呢個漫畫系列咧，唔知你哋有冇印象睇過啊？係巴里同嗰個叫咩啊？哥斯拉。有。嗰個都經典啦。嗰件 T 我有見過。嗰個經典啦，嗰個都係啊。一個即係。嗰個出緊埋本書仔嘅，原來以前。係咩？即係有本好似漫畫書薄薄地咁樣嘅啫，跟住裡面有個故事講阿巴里哥斯拉侵襲，跟住咧巴里咧着緊個波鞋變大咗，同隻哥斯拉抽咁樣嘅。係咪咩恐懼鬥室？恐懼鬥室係 LBJ 嘅。LBJ。我唔知呢個就係啊，唔應該唔係咁就好啦，個人嘅又係。OK， 即係巴里會有。講下有幾多啲嘢啦？呢個就頭先最初講嗰啲 warm up jersey 啊，即係呢啲嗰啲，同埋嗰條巴褲啊，即係你嗰啲。呢個3代嚟我裝。其實冇啦，3揀1嗰個已經揀完啦。但係3揀1好玩喎。喂，呢個可以 keep 喎，呢個 game。係咪啊？哇，好！你知唔知做嗰時好撚難做？即係揀嗰時，你又要揀到，即係唔會俾你睇。你要揀3件啊嘛。其實我覺得靚唔撚靚都揀。係要揀咗落去，跟住咧仲要等你哋有啲嘢諗下嗰下。即係要有啲，但係好似3個人揀，我仲以為會有啲局面係每人揀一件，但係都原來都我哋因為全部1、2。但係幾有趣，下次可以試下。呢個係跟啊，但係我覺得唔靚嘅都可以懟落去。係啊，唔靚都可以懟落去，有啲人中意唔靚噶嘛。因為我哋懟個畫面出嚟，大家一齊揀下咯，你要。下次我哋轉頭 cap 翻上去，等大家睇下。咁今集差唔多啦，我哋係咪應該？不知不覺，我諗我哋係咪幾耐講咗？我哋唔知啊。超過成粒鐘應該多過成粒鐘添。個幾鐘？呢個鐘9個字。你明 ？OK 啊，幾好啊咁。我哋估唔到喎，我哋。唔係吹水係咁嘅 podcast 係咁啊。幾吹得？咁我哋應該。唔記得咗個 cam 冇 OK。唔記得咗，唔緊要。望住 OK 嘅。咁我哋就咁咯，今集 signing off 啦，係嘛？咁係咯。要啦。喂，第2集多謝你哋支持，咁就 share、like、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咁咧，我哋下集就準備5件 T-shirt，同埋我哋再諗一諗有啲咩話題，同埋玩呢個 game 3揀1都幾得好玩。OK，我哋 keep 住諗多啲唔同嘅，係啦，同埋如果有啲咩嘅就留言，係啦 share 啦，係啦 like 啦 subscribe 啦，同埋個叮叮鐘係咪？我好想講呢啲嘢。其實真心講咧，時間大家撳冇撚撳啦，因為都唔係攞個嘢嚟揾食，我哋講興趣玩啫嘛。最主要我想講啊，我想講好耐嘅。想撳個叮叮係啊，想撳個叮叮鐘明星 YouTuber。冇咁講。即係 share 下啦，係啦。咁就咁咯，我哋好嘛？好啦。OK，peace，多謝，bye。Thank you。